嚟到大球場啊！咁啊，高級中銀牌決賽咧，神禧隊員啱啱喺10零秒之前咧就開咗波啊！咁而家睇到嚟黃衫黑褲咧就係神禧，咁啊李健和呢個波想話咧送翻俾呢個哥連斯，但係送唔到啊！咁啊俾人解到圍，咁啊李偉文咧執翻落嚟，咁啊潘耀卓，咁啊今日咧雙方咧就係今季嘅第3次碰頭啊！咁啊之前咧喺上一個杯賽嘅決賽咧就聯賽杯咧神禧咧就贏咗愉園，但係喺聯賽第1循環嘅賽事咧呢個愉園咧又贏翻神禧喎。冇錯啦，咁啊呢一隊咧可以講得話係歡喜冤家啦嚇。咁啊去屆嘅呢一項嘅賽事，愉園咧贏咗神禧喎。咁睇下今日啊呢個銀牌嘅高級總銀牌決賽咧，邊個可以攞杯啦？好啦，而家綠色衫右攻左嘅咧就係愉園啊！而家見到咧係蔣世豪咧主持一個罰球，一下直線頭上一批高咗呢下。批低啲就好啦，咁好可惜咧就批高咗多少啦。咁啊剛剛開始比賽嘅啫，都係1分鐘到嘅啫開始咗比賽啊。咁啊黃色衫黑色褲左攻右嘅咧就係神禧。而家神禧嘅守門員咧陳達新咧就擺定個波咧準備開出啦。咁今日入場嘅觀眾唔係好多啫喎，一陣間睇睇有幾多人啦嚇。好啦，陳達新嘅高波咧掛咗去對方嘅後場。咁睇下邊個頂到啊？咁啊跟住咧見到呢個法比奧咧係頂咗個波出嚟先。好，而家見到咧，哎呀一個回傳唔得，蔣世豪掠翻轉頭，好攞李偉文咧一攞咧又甩腳喎。好啦，呢下咧係冇越位嘅，咁快打開紀錄啊！哎呀，慘啦！呢個阿古沙咧竟然間咧面對空門啊！范俊業未出營未到之前咧右腳一竇咧，竟然間竇高咗。哦，咁啊，大家都有一個機會。嗱，睇睇慢鏡啊，呢個波冇越位。好，跟住一竇，哎呀，高咗啊！咁佢驚住咧係過唔到范俊業嘅十指關啊！嗱，所以仲有一個慢鏡睇嚟，一比係冇越位嘅呢個波啦。一竇，哎呀，緊竇高咗，空門都射唔入，呢個波真係慘啦！阿古沙咧就糟蹋咗神禧一次入球嘅機會。啊！李健和兩個人夾擊之下咧，仍然咧撩到個波，但係俾對方咧係撩翻轉頭喎。卓俾龍門啦，冇錯，俾范俊業第一時間咧掃翻過嚟左手邊嘅潘耀卓。咁啊，卓咧輕篤前，咁啊撞跌咗啊，冇錯啦，唔係好緊要嘅啫，唔使炸得咁緊要。呢個波咧就係奧利維拉咧俾對方咧係撞跌咗嘅。大外啊，肯定冇乜大外嘅。嗱，睇睇啊，呢個波咧，李健和一回後。一個5波，奧利維拉俾人喺後邊咧就係篤一篤，冇乜大礙嘅，呢下避到嘅，冇錯啦。咁啊，而家愉園咧得到一個罰球啊！而家見到咧潘耀卓咧準備開呢個自由球，有一個直線高波咧掛去前邊。哎呀，高尼路咧係頂咗出嚟先，啊唔緊要啦，慢慢嚟啦。咁樣劉強咧分過去左手邊，鍾建希咧俾佢前邊咧就話俾失咗波嘅。哇！一個高波咧，大腳咧勾咗出嚟先，賴啟卓，咁啊頂下埋中間點啊？蔣世豪攞到喎，但係俾人哋喺身邊咧攝隻腳咧撩到個波嘅，唔吹啊！呢個波得嘅啦，冇錯啦，肯定唔吹㗎。唉，唔緊要，我慢慢拉鬆佢嚟打，扯過嚟左手邊嘅阿卓潘耀卓一個地波咧，俾上去前邊，咁啊又去唔到喎。咁啊呢個咧就係。奧利維拉咧俾翻後，再俾後一層添，俾翻過嚟呢個卓今次係分過嚟右手邊啦。咁啊分過嚟右手邊睇下點。咁啊大家都誤傳好多喎，打到而家為止啦，開波後啊大概4分鐘到，未有紀錄啊。好啦，黃衫嘅神禧嘅進攻啦。嗱呢個波又係冇越位㗎。咁啊古沙咧俾佢，哎呀呢個波慢一步，哇機會阿古沙咧門前執隻雞。好彩咧，係6碼線嗰度咧，范俊業咧出嚟咧，有一撲雙手咧，擒住個波啊！啊，再睇睇慢鏡，呢個波又係冇越位噶啦，送出嚟好靚噶啦！哎呀，古沙到噶啦，哎呀，范俊業好嘢，出快一步咧，擒住。嗱呢個波咧，如果范俊業擒唔到嘅話咧，阿古沙到啊，有機會啊！今場賽事咧，阿古沙咧較早前糟蹋咗一個機會。咁啊，豬仔咧呢個波都唔錯，喺到對方嘅禁區頂，高尼魯咧掛翻個波出嚟。好啦，和仔。一俾個地波咧，又俾細卓咧接翻喎。奧利維拉咁，奧利維拉周中嘅亞洲杯咧，佢就冇份踢啊，因為冇註冊。咁啊，但係咧佢都係有去到㗎。
好啦，咁我哋都同大家玩呢個 GIV 互動遊戲啦。咁選擇編寫信息，再輸入111發送短信去到508822之後確認咧，詳情可以瀏覽咧係我哋熒光幕嘅網址。咁技術支援公司咧收取不低個半銀錢嘅服務費㗎。好啦，咁啊睇翻呢個賽事先，咁啊暫時咧開賽係5分半鐘左右，咁啊紀錄係0-0啊。咁啊雙方嚟講咧就喺頭5分鐘咧，晨曦咧就有一個黃金機會俾阿古沙糟蹋咗啊。咁啊愉園咧亦都係好主動啊。咁啊但係如果你講兩支球隊嘅近期咧同樣都打咁多個賽事，咁啊上星期打完呢個銀牌嘅準決賽咧，跟住喺週中咧就打呢個足協杯，咁所唔同咧就係愉園咧要作客去到馬來西亞，咁啊香港咧晨曦就喺香港主場啊。咁呢樣嘢咧晨曦有少少咧就係佔有優勢㗎，咁啊起碼球員咧唔使飛多轉啊嘛。好啦，呢個地波咧係俾得靚啊，咁啊睇睇守門員收到啦，范志業到啊，咁啊劉志強衝到埋嚟咧都收步啦嚇。咁啊范志業咧近期表現相當理想啊。咁啊劉強咧上週咧即係啱啱過去嗰個足協杯咧，因為停賽咧，所以佢又唔使踢嘅，咁啊可以有一長時間唞下㗎。好啦，沈國輝，咁啊佢細佬沈國強咧就喺呢個足協杯對彭亨嗰場咧就咬咗膝頭哥啊，咁啊可能咧都有排啊。再睇翻咧李偉倫呢個波一批咧，陳達新去到位咧都唔夠快啦，個波就出咗去啊，咁啊輸個角球。咁啊其實咧係嗱咁睇到啦，呢個奧利維拉咧近況咧就巔峰喺聯賽射手榜咧，佢係暫時領先。咁啊總入球咧21球啊，咁不過喺銀牌咧佢只入得1球嘅啫。咁啊反為銀牌嘅射手獎咧係冇入決賽傑志嘅球員啦，呢個基夫啊、賓曹啊仲拎住有3球，咁有機會咧係攞呢個最佳射手添。好啦，賭哥嘅馬斯奧睇呢個波開得唔錯啊，咁啊睇下咧批嘅時候咧，終於係俾劉強啦攞翻。嗱前邊咧係得個哥連斯嘅啫，就揈俾哥連斯啦。咁啊但係咧睇睇呢個波咧，哥連斯仲快喺度攝咗位，但係中下，又唔跌喎。咁啊仍然咧係唔跌之下咧，咁啊對方咧將個波撩咗啦。咁呢個波咧就係沈國輝咧係包埋嚟㗎。哇！呢個波咧哥連斯咧，但係佢一落嗰嗱，大家留意啊，其實咧當時咧嗱佢有少少失咗平衡㗎，挨呢個沈國輝嘅時候咧，沈國輝係用左腳篤走個波。咁啊沈國輝近期咧就係攞咗個正選位置啊，咁啊取代咗呢個李偉迪啦喺呢個右後防啊。好啦，黃振宇，咁啊黃振宇咧就喺香港隊嘅表現咧相當唔錯啊，咁啊但係喺晨曦咧就都係偶有佳作㗎啫。好啦，呢個波一級內咧，球證咧就話嗨翻呢個黃振宇出界啊，咁所以咧係呢個愉園嘅界外球。咁豪珠送翻後邊，梁成傑大腳掛佢，咁啊前邊咧踢一個高尼魯啊，咁啊高尼魯咧就係呢個晨曦嘅防守球員啦。咁即係換句話咧，愉園咧完全冇人，而家咧先至見到有人逼埋嚟，咁啊高尼魯個俄里嚟，我咪大腳踢啦，俾個黃振宇浪落嚟，鍾健希想話多一腳，咁啊睇睇球證咧係黃志騰士咧呢個波咧係應該愉園球員咧係踢走㗎，咁所以呢個波就係晨曦嘅界外球。好啦，劉強睇下點先，選擇扯埋去啊！咁啊其實晨曦咧就喺前邊咧靠呢個阿古沙同埋阿哥連斯喺前面擁嘅啫。呢兩個球員咧速度都高，而且仲係怪腳添啊！唉，好多時咧真係你喺佢打波係激死，係嘛？中間呢個馬少咧就唔係怪腳，馬少咧就係技術好好嘅球員，咁啊但係咧就經常咧過分盤弄啫。咁啊陳龍平咧近年帶領愉園嘅成績相當唔錯啊，咁啊係呢個決賽嘅常客嚟㗎啦。咁啊近幾屆咧決賽咧好多時候都係呢個晨曦對愉園啊，嗱就好似上屆嘅銀牌咧呢項賽事咧就愉園咧就贏咗呢個晨曦攞冠軍喎。咁但係過去幾屆嘅兩屆嘅聯賽杯咧就晨曦對愉園咧就晨曦又贏愉園喎。咁所以頭先阿叔話呢兩隊係歡喜冤家，絕對冇錯。好卓呢個波咧省中哥連斯，咁但係咧佢唔怕有大把身位食翻住對手，但係咧俾哥連斯貪一腳啊，好經驗啊！呢個波咧係睇到呢個卓好經驗啊！你貪咗冇所謂㗎，我食住你位，你今日踢唔到爭出嚟啊嘛，我得住你又唔使犯規，去到個死位哥連斯根本撈唔翻個波，咁變咗呢個波就變咗界外球啦。咁啊唯一咧晨曦球員好主動啊，嗱而家咧上嚟焗啊，主動喺前場焗。李偉文俾啦賴啟卓係賭哥球員啊，舊年打愉園嘅，今年就轉咗嚟晨曦啦已經。黃振宇呢個波咧泵咧係泵跌咗呢個豪珠啊，咁啊想話嚟一個快開啊唔得，豪珠嘅位其實喺後邊嘅。咁啊球證咧係執得緊啦，咁啊執法球證係黃志騰啊，咁佢咧係上個年度即係2004年度咧就係國際嘅助理巡邊國際助理裁判，今年停咗啊。點解停呢？因為國際足協有規定呢，佢以往呢，即係一個做旁證嘅啫，而家俾佢停一年呢，就希望明年呢提佢做翻國際裁判啊，做主裁㗎。咁所以今年呢，佢並非國際球證啊，咁但係有個目的咧就栽培呢個球證㗎嚇。好啦，咁啊睇睇卓卓開出嚟，馬斯要撐高，但係完全見唔到其他隊友啊。咁啊陳達新呢係唔使攞住，將個波咧係慢慢拖翻出嚟。好啦，見到有馬斯奧埋嚟咧，就先執喺個波。
咁啊，陳達新啲生球都開得唔錯啊！睇呢球波去到中場落，哥連斯批高咗，和仔踩翻去呢個波有越位，肯定係，因為我呢個角度睇好清楚。和仔一比嘅時候咧，呢個阿古沙喺兩個遠嘅後衞當中，潘耀卓同埋呢個梁成傑當中咧就突咗出嚟㗎。咁啊，所以咧呢邊嘅旁證吳超國咧都好快手啊，立即咧係舉旗啊！咁啊，打到咧上半場嘅接近11分鐘啦，仲未有紀錄啊，0-0啊！晨曦園咧呢兩個歡喜圈家又喺今屆嘅高級組銀牌決賽咧碰頭。咁啊，0-0講講啦，呢場波如果打和90分鐘打和咧，將會加足時啊！上下半場15分鐘，即係加時30分鐘嘅。加時都和咧就射12碼咧，決定冠軍誰屬啦。好啦，咁啊睇睇啦，哇，係鬥掹噶啦，其實咁啊。卒之咧，俾卓卓咧係清咗呢個波，咁啊豪豬咧就同對方咧兩個冚一冚，兩個一齊倒地，啊冇意嘅呢個波絕對咧係冇意嘅，咁啊同賴啟卓呢個咧就係賴啟卓啊，咁啊兩個咧撞，咁啊絕對係冇意嘅，大家都冇事啊，咁啊吹罰賴啟卓之下咧變咗係遠個自由球，梁成傑高波咧掛喺前邊，咁啊睇睇咧郭耀雄點啊，阿雞明攞個波而家先攞，哦一樣，球證係吹罰阿雞喎，有啲犯規嘅動作喎。波咧就係由遠嘅球員咧攞翻咁，但係球證咧就係吹罰嘅。咁啊呢個自由球睇下點啦。睇睇慢鏡啦，掹人啊，從後咧阿雞從後咧掹跌對方啊，因此咧吹罰咧呢個遠嘅郭裕雄啊。好啦，陳達新咧出嚟禁區外邊咧一踢咧，又俾呢個咧卓卓咧擋出，再位上嚟攞翻咧之後咧就係呢個出嚟攞。好嘢，唔敢接啊！佢見到黃振宇埋呢個波咧，李健和咧一個高波咧附入對方嘅禁區，咁啊出嚟嘅范俊業咧唔敢接啦，跟住接嘅時候咧俾人碰甩手就大件事，不如咧單錘啦嗱，一彈高啦，范俊業出嚟唔好搞啦，側身咧單錘咧將呢個波咧除咗出去界外，等下嚟李健和批下，哎呀，唔好嚇我啊，機會咧擺烏龍呢個波。咁啊，呢個咧係蔣世豪翻嚟救波嘅時候一批啦，好彩個波冇乜力，范俊業接到跟住揈出嚟，蔣世豪沿住右路帶咗一程，有位咧位去前面，咁啊馬斯浩撈埋嚟中間咧，又俾高尼魯咧係解圍嘅，仍然落翻嚟遠球嘅，佢話球證吹罰啦，球證咧係吹罰啦，呢個晨曦嘅球員喺後邊拱人啊，快開嘅自由球咧即刻開出啦，咁啊又見到呢個馬斯浩一彈去前邊。又拱跌，高尼路咧又從後咧拱跌，咁球證又再度咧吹罰呢個晨曦嘅前場啊，咁啊呢個波離門都30幾碼噶啦，我睇射嘅機會咧就好微啦，咁啊睇睇咧蔣世豪點樣處理呢個自由球啊？卓卓嗰啲咧谷晒上嚟啦，準備頂噶啦，找埋嚟果然咧卓卓頂咁啊，但係咧俾高尼路啊壓住卓卓咧，有啲手踭咧握住啊呢個。高尼路個背脊咧就係頂波，因此咧球證咧係吹罰嘅。嗱睇睇啦，點樣係犯規啦？隻手揈一揈對方，然之後咧先係頂波。仲有啦，睇蔣世豪斬呢個波啦，卓卓去頂㗎啦。但係佢哋手有動作啊，啲手揈開啦，揈開咗對方咧先頂。好啦，而家李健和喺前場攞到波，一比啦，俾過嚟呢邊。哦，高速咧推過咗添啊！呢個哥連斯。亦都出到個靚波，范俊業單錘咧打出，呀仲未解到圍啊呢個波，好彩咧劉志強攞波嘅時候咧就甩咗，安德利回見一頭，咁啊俾咗和仔一比咧撞到對方嘅腳啦，咁啊波咧而家落咗落去啊，呢個咧就係奧利維啦，又俾失波喎，唔使急啊，慢慢嚟。賴啟卓咧就高波咧掛去前面，入咗禁區嘅啦，古沙死追啊！但係卓卓咧好嘢得住，俾咗過嚟潘耀卓，一踢出，我又見到咧就係李偉倫咧標前一撞咧將個波咧撞咗出去橫邊嘅。上半場打咗接近15分鐘啦，仲未有紀錄。呢場高級組銀牌決賽，遠對晨曦咧仲未打開紀錄啊！高尼路收開一照大腳清啊！咁啊，踢啲好簡潔嘅足球喎。咁啊，今日上半場打到而家15分鐘咧，就係晨曦嚟講咧，就到中場嘅組織咧就放棄咗多少喎？有波大腳揈喺前邊，可能咧想話利用呢個咧阿古沙同埋咧係哥連斯嘅呢個速度去壓到對方都未定。
哇！唔好玩啊，鍾健軒喺嗰度玩啊！咁啊，卒之俾阿雞咧攞到，跟住咧執翻埋嚟。李偉文睇李偉文點啦？去唔到，咁啊俾翻後邊嘅沈國輝，再俾埋嚟中間。咁睇睇梁成傑又點？俾出嚟，馬超係啦，馬超攞到波，冇事啊！自己跌就扭咗多個頭，自己咧踩波車跌，咁啊冇事。唉，今次係比賽係益曬潘耀卓啊！頭槌頂俾阿豪珠晾低個波先，一下轉身又攞翻，哎呀可以俾得益㗎！唉，豪珠即刻個快開嘅罰球咧就俾咗過嚟呢邊嘅法比奧，哇送埋嚟中間完全係冇啊！呢個自己嘅隊友嘅，咁啊益曬對方啦。嗱，慢慢嚟啦，唔使救啦嚇。好，和仔整個直線，咁啊又俾佢速度都幾高嘅呢個咧就係。哥連斯係想話去，但係硬速度太快都冇辦法啦，硬快都冇辦法，個波嚟得太急嗰頭咧，追唔到嘅呢個波出咗界嘅。潘耀卓等間個球，好啦，咁啊一抌啊抌過嚟，哎呀差甩咗劉強咧攞到波一彈又俾啊呢個咧就係哥連斯，唉卓卓咧清脆利落啊，將呢個波咧係鏟咗出去橫邊界外，李健和替晨曦抌間個球。咁啊，睇下抌成點啊？唔抌添啊！李健和唔抌啊，唔俾後邊嘅李偉一輪抌啊！夠唔夠臂力抌喺禁區入邊咧？應該夠喎。禁區外咧冇人接應，應該係手榴彈戰術，抌到喺近處一浪轉身射，冇力啊！俾人壓住啊！呢個波，阿古沙咧一攞咧想話轉身咧勾埋去，俾梁成傑喺後邊咧壓住呢個波，最後咧就係慢慢碌咗出去到底線外邊。發唔到力嘅呢個波，佢俾梁成傑壓住，根本轉身都未人轉得晒。好啦，范俊業咧慢慢擺定個波嚇。咁啊呢邊波呢邊廂咧就晨曦嘅後備球員同埋教練席啊，同埋班主啊、教練啊等等啦。咁啊唔使講噶啦，雙方嘅球員呢個職員咧都好緊張，因為呢場決賽嘅賽事啊。賴啟卓搏翻一頭先，高尼路又回敬一頭，睇睇呢個阿古沙去唔去到？去唔到，梁成傑咧將個波頂埋中間咧，李偉文咧硬翻後邊俾咗阿卓卓，咁啊卓卓睇到定咧先就得啦。哎呀呢個波勁嗰頭啊，馬超鞋底一硬啊甩晒。阿古沙俾咗哥連斯，俾阿和仔好靚啊！睇和仔出得靚唔靚先呢個波？靚啊！哎呀，俾人壓住頂唔到。哇！呢個波都出得好靚啊！劉強啊，標前頂啦，但係俾人壓住，哇！輾轉得好快脆啊！波咧落咗落去啊，雞腳啊，個楊咧俾翻埋嚟，馬斯奧再俾過嚟呢邊咧，我哋韋拉又俾翻馬斯奧，哎呀！一踢嘅時候咧撞到對方，而家大家鬥攞嘅時候都吹罰啦。咁啊，球證咧話劉強咧攞波嘅時候咧踩人啊，而家撞跌咗呢個馬斯奧，咁啊球證咧就俾一個自由球咧就係俾嗱睇睇慢鏡係踩到㗎。踩到㗎呢個波，劉強咧係踩到㗎啦，係踩到㗎。攝埋嚟嘅時候攞波咧就鞋面踩到對方，個鞋底踩到對方嘅腳㗎，咁都啱嘅。球證吹罰，咁啊拗都冇得拗㗎啦，趌翻起身啦，馬斯奧呢個波都又30碼過外啊，18-12點啊？咁啊球證離球10碼，馬斯奧仍然咧坐喺個地下度綁翻鞋帶先，睇邊個咧主踢呢個罰球啦？奧利維拉咧企喺度，我睇都係佢射㗎啦，奧利維拉射㗎，側根咧完全咧冇其他嘅隊友。哎呀，果然係真係佢射啊！呢個波落西落得多嗰頭咯。落少啲西咧就撲死啊，撲真死嘅陳達新呢個波落西咧落得多嗰頭，睇睇嗱落西落得多嗰頭啦，主邊咧出咗去啊，落少啲西咧撲親死嘅陳達新嗱，再睇慢鏡啊，落西落得多嗰頭啦。好啦，打到上半場嘅接近20分鐘㗎啦，紀錄仲係0-0啊。咁啊開賽冇幾耐嗰陣時候咧，晨曦係有啲唔錯嘅機會咁，但係好可惜咧就亞古沙失機。咁其實兩隊嚟講咧，都經已係十分熟路㗎啦。不論係聯賽啊或者各大杯賽嚟講咧，多數都係佢哋兩隊碰頭去爭杯㗎啦。咁所以開波冇耐咧，就經已唔需要話點樣摸清對方嘅底細，就即刻嚟啦。咁但係好可惜，晨曦有機會係把握唔到嘅啫。啱見到奧利維拉嘅罰球射得非常非常之靚㗎。呢個波
球證呢就係吹罰咗愉園嘅，咁就話發比奧出術。咁講起兩隊呢都幾倚重巴西外援嘅，咁喺晨曦嗰方面呢，就係後防嘅中路啊，就係靠呢個安德烈同埋高尼路啦。咁而另外愉園呢，佢就用巴西球員呢，就係做箭頭喎。咁就馬斯奧啊、奧利維拉啊，同埋呢一個奧利維拉，同埋呢一個法比奧啊。咁講起呢兩隊啊，喺呢個銀牌裏邊呢，大家都係有各有4個球員係入咗1個波㗎。你話想問鼎呢個射手獎呢，咁就入咗1個波嗰啲啊，要最低限度嚼2粒先至可以睇齊呢個傑志嘅賓曹同埋基夫啊。好啦，睇翻比賽先啦。一嚟一個大轉身，但係咧俾人哋山閘，好快脆啊！今日見到愉園啲死球一擺定係開㗎啦，希望可以盡量把握到時間。咁講起愉園呢，就雖然同大家呢個晨曦呢星期3都有亞協杯踢，咁但係晨曦就好在係喺香港作賽啊，旺角場啊。好啦，睇下呢個波先啦。黃振宇逼甩咗，跟住分到過嚟右手邊，哥連斯睇嚟起球，哇靚啊！咁樣分到過嚟右手邊，哥連斯立定都冇諗住俾㗎啦，就 ban 一下。范俊業飛到盡，竟然連波皮都摸唔到。上半場打到接近22分鐘。唉，哥連斯話：阿古沙，你頭先啊嘥咗啲機會，不如呢次等我嚟啦，一個右腳擺埋去就搞掂。呢個波係由守變攻啊，好快嚇！一集得咗個波之後咧，就即刻分過嚟。嗱，睇一睇啦，黃振宇一逼甩咗，分過嚟右手邊，跟住哥連斯啱啱個波碌到入禁區就扮埋去啦。喺范俊業嘅右上角入，再睇多次另外一個角度，黐得唔係好緊啊，所以偷到個禁區裏邊呢，就經已有足夠嘅時間起腳，而嗰件事呢，亦都係處理得非常非常之好嘅。而嘢咁睇嚟，晨曦有個幾好嘅開始喎，打到去22分鐘到先開紀錄，可能呢一個挑戰銀牌嘅宿命呢，有啲機會咯噃。係啊，你講咧挑戰銀牌嘅宿命咧，就係晨曦咁多年喺甲組咧，就係咩錦標攞過噶啦。唯一咧就係呢個銀牌咧，硬係攞唔到嘅啫。咁啊，今屆咧係有機會，咁啊而家咧係有領先嘅優勢。阿古沙又嚟啦。咁啊，雖然和仔咧俾人踢起喺度，坐喺地下咁，但係睇睇哥連斯頭先射嗰波影真靚，而家出個波得唔得？出嘅都得啊，但係過咗龍啊。黃振宇頂唔到，劉強喺度哎呀，劉強呢腳嘢啦，劉強呢腳嘢啦，操之過急啦，佢自己都知啦，立即係同隊友撒個冧啊。咁啊，黃振宇咧底下咧頂唔到啊！咁啊，頭先輸個波咧，豬仔都冷不提防咧，哥連斯射得咁靚啊！咁阿古沙同哥連斯咁啊拍檔喺前邊，嗱黃振宇咧就喺左邊，咁啊李健和喺右邊。嗱你睇呢個波一聲出嚟咧，啱啱頂唔到啊！跟住咧，劉強咧就係攞定就得啦，方圓10里都冇人埋逼你，攞定做個靚波仲好啊！好啦，豬仔咧走出嚟禁區外啊！嗱，而家咧晨曦咧係雖然有領先優勢，不過咧呢球波咧係贏得仲早啊，入得仲早，即係換句話咧，愉園咧仲有機會去追。如果晨曦要攞呢銀牌咧，肯定喺最短時間之內咧入埋第2球咧，裂開愉園咧先至有機啊。咁但係咧睇翻咧愉園今日咧啲球員都似乎真係幾攰下咁啊。咁啊前面咧佢哋都暫時冇咩特別有致命嘅埋門。好啦，李偉倫又攞到一省中李偉文守門員接到。咁頭先阿叔分析過咧，呢個晨曦嘅打法咧比較簡單。你睇佢而家個佈陣就係咁樣啦，晨曦。佢中場咧就用中間用咧賴啟卓加埋呢個劉志強兩個咧防守比較好嘅球員啊，硬淨嘅球員啊。後邊嘅巴西雙塔唔使講添啦嚇。好啦，又嚟啦，高尼路啦，我留意佢頂波啊，後邊呢個頂波解圍嘅率啊，頂波解圍嘅率咧，佢係超過90%㗎。啲波喺佢個範圍咧，佢真係好犀利㗎。咁而你睇到晨曦咧，阿古廉權而家就差唔多放棄一個組織中場嘅攻勢嘅戰術啦，因為咧佢比較好技術啲，譬如好似朱兆基啊、羅志坤啊呢啲，佢暫時擺佢後備踢。咁啊，你喺在場呢啲球員咧，中場嗰個控球能力咧，當然你話冇啊，蔣世豪啊或者俾腳波女冇咁靚，咁但係唔代表佢唔識組織，唔代表佢唔識俾波喎。咁而但係最緊要就係佢前邊快啊嘛，你後邊揈到上嚟咧就有㗎啦。咁頭先咧就係打個反擊就入1-0。之前呢，呢個阿古沙嗰個反擊開波嗰個唔入就真係唔好彩嘅啫。好啦，跟住睇下李偉文俾落嚟又係又俾失咗。好在今次咧係仍然咧係落翻喺隊友度啊，蔣世豪一鬆過嚟，奧利維拉走到埋嚟吸得定，避過咗2個。潘耀昌一掃一係又俾呢個阿古沙係擔到，阿古沙好勤力㗎，你見佢翻嚟啊！阿古沙勝在年青啊，29歲嘅啫，但係奧利維拉呢個波掛上嚟咧，完全冇晒準啊！咁奧利維拉咧季初咧就真係相當 fit 啦，入球能力係好強添嘅。咁但係想像對傑志咧，佢嗰個表現咧就似乎有少少跌窩啊！
咁但係咧，整體嚟講咧，奧利維拉係今年係院陣中最有威脅嘅球員啦。目前咧聯賽咧係加埋入21球。好啦，古廉權咁啊頭先咧我哋講過啦，咁佢喺佢嘅佈陣之下咧，佢喺個中場咧用個好硬淨嘅中場，打好嘅中場防守，加上有後邊嘅支援啊。咁所以今年神呢嘅失球相當少啊，17球咧到目前為止。咁啊平均計咧就係所有甲組球隊咧失球最少嘅隊伍啊。好啦，咁啊睇翻咧係右防李偉倫，咁啊漸漸咧取代咗包家耀嘅正選位置啦。今屆大部分時間佢踢，又係李偉倫啦。咁同奧利維拉一撞咧，球證係罰奧利維拉。咁啊主要咧奧利維拉起咗個爭頭啊，球證企得好近啊。咁啊其實奧利維拉亦都唔係特登去打爭嘅，咁問題都係保護自己嘅啫。黃志騰好後生㗎咋，25歲係體育教師嚟㗎。好啦，高尼路，我睇睇咧係高尼路應該過埋呢個球軌，下一個球軌咧可以轉本地球員㗎啦。咁啊，到時如果咧佢繼續效力晨曦嘅話咧，咁啊晨曦咧又可以騰多個外援嘅名額出嚟添嘛。好啦，李健和咁啊，全場當中咧，球場當中係最大年紀嘅球員，但係咧佢體力肯定唔係最差嘅個。我講呢個在場嘅華人球員嘅體能咧，我睇佢係數一數二啊，在場華人球員啊。唔好睇佢咧，所以踢足球有時咧就個生活啊，同埋嗰個操練嘅心態好緊要啊。李健和咧就絕對一等一，先生活好，操練有心態㗎嚇。咁啊加上咧係古廉權咧將呢班波咧係操到好 fit 啊！你睇佢咧係今屆嘅表現咧就真係相當之令人滿意。雖然咧你話佢好冇咗馬斯啊，冇咗啲球員，但係一樣咧打得咁好嘅。好啦，呢個波杯要槍壓住嚟頂，但係唔怕，後邊咧有卓卓幫到手。但係又失多啊！今日魚院咧真係咧，我諗真係球員好攰啊！好多時候見佢咧面對面都交失嘅。嗱，馬斯奧呢個波又彈甩咗。咁啊，今日森巴三劍俠對住呢個巴西雙塔咧，暫時巴西雙塔咧就係佔先話森巴三劍俠咧未有咩表現，反為咧呢個巴西雙塔啊，呢個高尼路同安德烈啲波咧，你高尼高擋啊，低尼就低清，一樣咧將個波係瓦解出嚟。所以陳達星今日咧暫時未有咩生意啊。咁相反咧，豬仔咧都要又要撲左又要撲右啦。好，馬斯奧俾翻卓卓，咁啊卓卓咧嚟自喀麥隆啊，今日真係巧啊！佢嘅對手咧又係鄉里喎，9號亞古沙，大家都嚟自喀麥隆，推上少少，細卓喺左邊，佢選擇掛入中間，呢個波郭裕雄咧攝咗入去啊！咁好彩呢個安德烈咧升埋嚟咧，一個雙飛腿將個波解圍啊！咁安德烈近期我發覺佢啲波幼細咗添啊！咁啊以往呢個球員咧就好粗枝大葉㗎，哎呀嗱又一次咧睇到呢個愉園嘅球員咧係無端端自己嘅失誤啊！咁雖然有人逼住啊，咁豪珠你解圍。咁啊，今日咧有個特色啊，雙方嘅球迷入場當中咧，真係可以話咧係某個程度上壁壘分明啊。愉園嘅球迷着晒綠衫打晒鼓，晨曦嘅球迷咧着晒黃衫咧係入嚟支持㗎嚇。嗱呢班係啦，見到咧係晨曦嘅球迷啊，咁啊有晒橫額，咁啊有晒打鑼打鼓好啊，球場氣氛咧要咁樣做下先得㗎嘛。呢個波又係，呢個波咧馬斯奧踩到呢個安德烈啦，馬斯奧踩到安德烈，咁啊馬斯奧犯規咧，球證就吹咗㗎啦。咁啊，仲同球證拗唔使拗啦嚇，其實馬斯奧同安德烈咧就係大家嚟自巴西好老友嘅。嗱，我哋睇慢鏡頭嘅動作，嗱呢個波，嗱呢下踩落去啊，呢下踩落去。咁啊雖然咧有球員咧啱啱咧遮咗，劉強遮咗位置，但係我睇到咧好清楚睇到馬斯奧隻腳係印咗落去㗎。不過咧當時咧其實呢個安德烈咧啱啱係印正鞋面嘅啫，唔係話印上5寸下5寸啊嗰啲位置，所以都冇乜事。好啦，黃振宇心一控印落地下過一個過兩個，但係過唔到第三個，因為梁成傑已經到啦。李偉文一級，劉志強係咁兩個，咁啊球證咧就吹劉志強犯規。哇！呢個波咧係阿古沙走埋嚟搞咩亂事？呢個波咧係黃牌啦，冇得傾。呢個波球證黃志騰搖晒頭冇得傾。咁啊波阿古沙咧就仲同球證拗，嗱呢啲係傻仔啊！呢啲波你行開啊！無論你啱好錯好，唔使同佢拗。佢俾咗個牌你估拗兩句佢收得翻咩？嗱，我哋睇睇嗱呢個波，嗱好強一拗嘅時候嗱留意，呢個波，真係仲拗啊古沙！呢啲波啊，你仲喺度拗，冇得拗啦！嗱呢個波好明顯，嗱留意，頂落嚟，嗱肯定咧第一，李偉文咧係揾個 pat 掉到阿古沙，可能掉到嗰啲重要位置令到佢好痛，但係你痛到啊，你咁樣篤落去。老實講啊，球證呢個波你咁樣明係踢人，我俾個紅牌你都拗啊！你仲走同球證拗真係蠢仔啊！小不忍則亂大謀，自己球都贏緊，唔使咁啊嘛！嗰邊又有一個晨曦嘅球員咧打到啦，咁邊個嚟先？哇！揞住個鍾建希嚟嘅，佢攞波嘅時候咧俾人揞啦，可能揞到個脅骨嗰附近腰骨啊、側邊啊咁啊。嗱，睇睇點樣揞法嘅？大家埋牙攞波嘅時候咧無意嘅。
大家嘅一下碰撞咧，就可能俾對方嗰啲膝頭哥咧硬到啊，硬到個脅骨嗰個附近啊，好痛㗎，硬到嗰啲位啊。咁而家球賽咧，阿叔啊，你話梗係好痛啊！你踢波有俾人咁樣浪過啊？實有啦，呢啲係必然有㗎啦，唔使講啦，呢啲唔算係矛波嚟嘅，呢啲大家身體埋身去攞波嘅時候身體接觸，呢啲唔係矛波嚟嘅咧，唔係有意嘅，大家都撲喺度嘅，身體接觸嚟嘅。啊，管理權好緊張喎，咁啊有一球波在手都好緊張，咁啊而家睇睇咧，鍾建希啊抬離場㗎啦喎，暫時咧就10人應戰喎，神希要。嗰啲部位幾痛㗎，硬落去冇意嘅，所以球證唔俾罰球絕對係啱嘅。大家碰撞之間咧就硬到嘅啫。好，波又出咗界啦。咁啊冇事啦，可以咧係入翻場啦，鍾建希啊，嗱而家可以抌波添啊。鍾建希咧就入翻場咧，而家抌界外球啊，替神希。係沈國輝咧頭咧立咗埋中間，又見到啊呢個哥連斯咧攞到個波咁啊，跟住好呢個波賴啟爵咧就俾咗過嚟啦，呢個咧就係利偉倫，再俾拉個地波，唔中目標，射得過噶啦咁啊，但係咧就唔中目標啦，心急嗰頭啊呢個波。咁啊射波剛才射咗波嘅咧就係劉志強啦，睇睇下俾過嚟啦，劉強一浪見到未有人埋嚟拍佢咧，即刻起腳射，咁可惜啦，射一出去柱邊出界。而家范俊業咧準備替院啦，開呢個球門球啊，咁啊高波過咗前場，咁啊頭槌頂咗埋嚟，哇！再搏一頭益晒和仔，李健和喺中圈嗰度咧喂一個過頭波，哎呀呢個波喂得過頭嗰頭，高嗰頭啊追唔翻嘅呢個波。咁啊，范俊業咧出嚟立咗埋去禁區入邊咧就咩啦？嗰邊旁證咧就舉旗，咁啊球證話去問下咩事幹，梗係有投訴噶啦旁證，我哋睇唔到喎。咁啊球證咧埋去問下旁證咩事，而家叫兩個球員埋嚟，可能有啲拗撬啊，有啲埋牙嘅跡象啊。黃振宇。法比奧兩個，咁啊唔知佢有咩事發生啊！我哋睇睇慢鏡，找唔找到佢兩個咧係發生咩事？嗱，頭上一係咪？依家兩個咧碌咗落地啦！誒落地之下咧，你推我一下，我又埋牙一下，咁啊其實大家落嗰地起翻身咪算數咯。咁啊卒之咧就係領一張黃牌啊！好，咁啊睇翻個球賽又點先？咁好有體育精神，因為頭先呢個波咧係生波吹停咗。咁啊呢個哥連斯亦好有體育精神啊！實掟一個公正球咧，哥連斯咧順腳將個波掃出去底線。好啦，而家范俊業咧替院啦，開呢個球門球啦，開成點？又過一次場，高尼路真係一柱擎天啊，頂晒！劉強咧送過嚟呢邊，追到死啦！黃振宇呢個波撻 Q 添嘛，解圍梁成傑。好啦，益晒啦呢個劉強啦，劉強一出呢個波省到啊！呢個咧係梁成傑之後再撞翻啊！劉強亦腳出界嘅冇錯，球證判斷咧就係球門球係啱嘅，最後足球出界嘅係劉志強啊！哇，上半場咧打到成34分鐘噶啦，1-0啊！神希一球波領先。喺頭先我入波之前呢，就正想講嘅就係雖然遠同埋神希大家喺週三晚都有亞協杯，咁但係神希咧就好在喺旺角場打主場啊，唔使咁舟車勞頓。咁但係反觀遠就陰功咯，佢哋星期四啊嗰班球員要朝早4點半起身，跟住咧喺下午2點先到香港嘅啫。講翻呢個波先，咁樣立跌咗啊，咁樣立跌咗有機會黃嘅咯，冇錯。卓啊，呢一個波立跌咗對手啊！呢個鍾建希啊，球證黃志騰啊諗都唔使諗，即刻咧就掹張黃牌俾佢。以佢今日嘅執法尺度嚟講，呢個波有黃梗嘅。再睇多次啊，鍾建希快步攬咗，跟住左腳冇收啊，叉咗落去，就係踩跌咗呢一個鍾建希啊。呢度再睇啦，可能會清楚少少啦。鍾建希快步，跟住卓嘅左腳冇收到，大家啊困一困，咁結果咧就甩咗落去。嗱呢個波咧，如果球證嚴格啲咧，可以趕出場噶。因為咧對方啊，如果過到你就單刀埋門噶啦，
球例咧就可以係將你咧趕出場嘅，着你執翻身彩啊你。所以嗱呢個波咧就要睇球證點樣運用同埋演繹咧，佢係咪明顯導致對方一個有明顯入球嘅機會咧係喪失咗。咁啊，所以呢個就好憑球證嘅判硬。如果呢個位球證趕佢紅牌出場，你絕對冇得同球證拗，因為當時中健呢明顯過咗咧，就有機會咧係射門。咁唯一一個位置咧就比較偏咗係左少少嘅啫。好，呢個死球就安德烈啦，一照埋，哎呀靚波！晨曦兩個入球都係靚波啊！安德烈呢輪喺比賽裏面咧都霸住好多罰球嚟射㗎，咁但係效果一般嘅啫，唔係射唔中目標咧，就係斬中人牆。但係呢個波爭氣咯，射范俊業嘅右上角射到豬仔都冇晒計啊！發晒脾氣啦，發晒脾氣啦！但係呢啲死球真係冇辦法啦。阿 Kelvin 啊，你好客氣啊！你話安德烈咧仲有射球一般，我啊呢球波嘅話咧係我嚟香港幾年嚟咧，我見佢射自由球第一最靚呢一球啦。呢球仲有靚咗係。呢個角位嗱，你睇留意個角位掛喺對方個角嗰度，呢下就唔係正面滑射埋，係咧嗱，你睇啊，係少少咧係斜咗，咁啊成差唔多45度角對角扯埋去㗎。咁呢球波咧就係安德烈嚟香港之後咧最靚嘅自由球啦。咁但係喺頭先呢個人牆背面嘅角度睇咧，遠嘅人牆係有少少鬆散㗎，俾佢喺罅位嗰度啊射穿咗㗎，直飆過去范俊業嘅左上角嗰度，完全就係冇得救。咁遠啊真係擔心咯！禮拜四朝頭早班球員喺馬來西亞4點半起身，下午2點嚟到香港。琴日都冇乜點操練㗎啦，係咁喐一喐咁樣啦。呢球員真係好攰㗎，一個禮拜打3場波，其中有一場仲要飛過馬來西亞再飛翻嚟。但係晨曦又唔同啦，喺旺角場踢啫，完全咧就喺休息上邊咧就係佔優㗎。體力上面唔係咁好，咁加上咧落後2球，遠就真係絕對唔樂觀啦。咁打到去上半場嘅37分鐘，咁剩翻幾分鐘，可唔可以睇下追翻球啦？1-2下半場啊，好打少少啦。俾到過嚟李偉文，轉過去細卓潘耀卓，跟住執翻埋去中間，兩個山閘女甩咗，但係唔緊要，後邊啊卓鬥翻啊。咁其實睇見今日咧晨曦個安排嗰方面呢個排陣咧係有少少特別嘅，就見到哥連斯咧就打右手邊。咁以往嚟講咧，佢多數咧就偏咗去左路啊，咁但係今日就擺喺右手邊，咁又俾個右手邊入禁區嗰度咧，就有一靚波喎，好難打啊！見到遠有2球，晨曦有2球喺手之後，一縮到後邊，個防守距離非常非常之近啊！因為遠嘅打法咧，不嬲都係喺地波度，希望可以做組織㗎啊！但係你而家俾晨曦拿住2球啊！縮到後場嗰度就慢慢係咁拍你啦。呢一個波有冇越位啊？冇越位，發俾個心口晾住，打唔俾啦，俾遠嗰個係冇錯，俾呢個細雞，跟住執埋嚟中間，諗住咧就想話俾翻呢個奧利維拉咁，但係又唔得，比較難打啲啦。遠真係完全就係冇乜往常嗰種嘅霸氣啊！咁其實奧利維拉、法比奧同埋馬斯奧3個人咧夾埋經已替球隊今季嚼咗35粒㗎啦，係球隊嘅一大半。但係今日嚟講咧，完全就係無用武之地啊，冇晒計。呢個波好淡定，陳達新攬住之後慢慢嚟咯，都將近完場啦，去到38分半鐘。咁鏡頭影住嘅咧就係法比奧啊，咁佢喺銀牌嗰度咧就係射過1球噶，咁就同呢個奧利維拉啊、馬斯奧啊同埋呢一個沈國強咧，大家都係各自1粒。咁講起晨曦2-0啊，佢哋仲可以叫多個糊喎，咁就係哥連斯。若然佢稍後之後有時間有機會入到粒嘅話咧，就分分鐘可以連個神射手獎都分埋嚇。呢個波球證又吹罰咗，就話利偉倫咧就被侵犯嘅。再睇睇慢鏡，原來係2個走埋嘅腳法俾我，跟住呢個先至係細腳揈落去，就鏟跌咗利偉倫。接近40分鐘啦，晨曦喺前半場右路由李健和開出個死球。1比，諗住俾埋嚟哥連斯，但係唔好俾你攞得咁輕鬆啦。頭先就係俾你攞得咁輕鬆咧，就付出代價，逼得好緊啊！晨曦完全咧都仲係將個防守距離咧係縮到好窄，希望咧就係阻止到愉園咧拿手好戲控球在腳，完全就係採取一個主動。睇呢球波點樣啦？中場拖翻定慢慢先，跟住放個長嘅入去。呢啲波頭先鐘仔都講過啦。斬10球入去啊！即係高尼羅幫你頂翻10球出嚟啊！呢次又俾人標甩咗，跟住就係咁喺嗰邊去㗎啦。左手邊就係劉強啊，有腳喺嗰度引下，分到埋嚟中間又靚喎，跟住想話自己入攝啊！
哇！黃振宇呢個波以為分佢嚟波，哥連斯咪搞掂咯，自己入試喎，但係大力咗，跟住范轉業一出嚟咧，就將個波一抱入懷啊，開得非常之快。頭先個波真係嘥機會啊，黃振宇。如果你話睇得通嘅話，撇到過嚟右手邊哥連斯啊，分分鐘可以嚼多粒啊！的確係啊，咁啊佢係大膽啲，想自己咧係推右走咗，咁但係咧推右走咗係得啊，不過咧可惜咧就波快就人慢啫嚇。咁啊見到咧羅倫斯咧企咗喺度啊，睇嚟咧愉園咧喺落兩球之後要變陣啦。咁啊實能咧換呢個羅倫斯出嚟衝啊！咁啊前面羅倫斯咧係睇佢點樣配合啦，因為羅倫斯係本地球員嚟㗎，咁啊都好好用啊，啲調動方面係好好用啊，唔需要話受呢個外援限制。咁而家香港外援咧就係俾你咧係可以用4個㗎。好呢個波咧係見到咧係李有德咧先舉旗啊，李有德先舉旗。咁啊嗰邊咧罰球。咁啊呢邊咧就換人啦嚇喺場邊。哦咁啊梁成傑咧就係被調離場。咁啊咁嘅安排咧，我睇嚟咧會將阿李偉文咧係縮翻後邊啦。李偉文啊縮翻後邊，咁啊郭裕雄落翻中場，咁啊前邊咧就俾翻個位咧呢個羅倫士打噶啦。咁啊照計應該係會咁嘅組合。咁啊因為羅倫士咧就打箭頭噶，斷唔會話咧係將阿羅倫士咧入替梁成傑打翻個後衞個位啊。咁啊而家睇嚟照睇都係咁樣啦，因為羅倫士走咧喺呢個中前場附近。咁啊較早前呢，呢個愉園嘅犯規，咁啊踢到呢個鍾健希，咁啊球證吹罰咗。哥連斯阿古沙雙槍齊跳，但係齊頂唔到。哇！跟住黃振宇一踩落咧，球證又吹罰球啊！咁啊今日球證呢個雞聲好快啊！咁啊企個位置咧都相當之近，因為咧佢體能好啊。呢個球證咧跑嗰個體能測驗咧係最高咧可以跑到咧係8個半圈啊，即係3400公尺有多啊！好啦，睇你嗰波再放落如何先？好，馬斯又落咗個位置，高尼路砰砰一嚟到，哇！犀利啊！嗱，打到目前為止，我覺得高尼路咧係表現最好嘅其中一個球員啊！呢個波落佢幾準幾快啊！任憑你馬斯有咩腳法咧，嗱留意啊！呢個波一落腳幾準啊！呢啲波，如果你係落腳唔準咧，馬斯奧咧係一定過你啊！但係馬斯奧完全咧係發揮唔到啊！呢邊咧羅倫斯出嚟底下頂到啊，再撐高句，呢個波再撐嘅時候咧就係呢個陳達新世界啦。陳達新咧身高差唔多6尺2啊，咁啊發表上埋嚟同佢撞咧冇咩着數嘅咋，發表同咧陳達新撞，咁啊加上陳達新仲可以用埋對手添。好啦，好高啊呢個波，後邊李偉文一頂翻出嚟，又交俾呢個阿古沙。嗱和仔揚晒手啦，睇唔睇到咧？真係終於睇到俾和仔一控一比，俾翻你阿古沙。法比奧翻嚟追佢，省用法比奧身有啲細啊，咁啊所以呢個波咧黃振宇追，咁啊但係豬仔亦都睇到啦，范進要拎出嚟，咁啊上半場咧係接近完場噶啦，咁啊43分鐘咁滯噶啦，咁啊神起咧係兩球咧係好清脆嘅入球啊，都係勁射嚟噶，咁啊包括咗哥連斯嘅勁射啦，咁同埋呢個安德烈嘅自由球啊，咁啊暫時2球領先呢個愉園，咁啊睇呢個波先，但係可惜又唔掂啦。咁啊，其實最弊咧就係愉園上半場咧完全組織唔到攻勢啊！咁啊，郭裕雄呢個波咧撈出嚟咧，老實講，縱使佢嗱而家嘅撈出界啦，縱使佢掛到埋嚟中間咧，其實嗰個得嘅機會都唔大。我諗炳哥真係要喺餘下嘅時間諗咧點樣重整咧球隊先得，因為今日晨曦嘅打法咧啱好咧，正好咧食住呢個愉園啊！晨曦係簡單啊，中場咧硬淨，後邊咧一腳清，咁啊前邊就靠快嘅去搞。咁但係愉園你話一想話咁容易落腳咧，唔係嘅，唔係咁容易啊，真係。好啦，今次睇你點先，後邊咧係卓頂到啊，但係呢邊李偉倫又唔理你啊，大腳過翻嚟呢邊，潘耀卓頂翻落嚟，但係咧頂咗俾呢個阿古沙。好，李健和攞住嗱，哥連斯喺後邊，遠嘅有哥連斯，但係可惜佢呢個波一扯出嚟咧係唔拖唔水啊，咁啊翻嚟咧就彈中咧卓，咁啊卓咧就係愉園陣中啦，我咧係愉園陣中咧係表現最穩定嘅球員啦，以呢場賽事嚟睇下。好啦，又叫李偉倫上嚟啦，因為睇到李偉倫啲手力唔錯啊。咁頭先睇佢掟個波咧，都掟到入呢個禁區入邊噶。照板煮碗啦，一揈，李健和跳起撐唔到，後邊仲有黃振宇一控，踩唔到後抽啊！如果踩後抽俾哥連斯啊仲好，但係咧呢輪咧都係俾呢個神曦圍住嚟打。鍾健希斬埋嚟，過頭波啊過晒頭啊！咁啊後邊咧係批唔到之後咧，睇呢個波咧係中間咧係呢個李偉倫咧係攞，咁啊但係咧奧利維拉咧係快啊！咁奧利維拉今日亦都冇機會，冇任何機會。好啦，呢個波咧企喺前面咧就防止李偉倫咧係掟手榴彈嘅啫。阿古沙出高個波，卓李健和鬥頂，卓批到，李偉文頂翻落嚟。呢個波劉強射得靚，嗱射得靚，劉強今日咧係都射門仲好強啊！咁呢個波咧係佢幾個射門當中咧比較似樣嘅球噶啦，一切落嚟腳面一拉，將個波係腳面彈埋去啊！
咁啊，但係可惜係拉高咗啊！嗱，呢個波咧係唔錯噶，嗱唔容易射噶呢啲波。嗱睇睇嗱呢個波咧係一冚嘅時候咧，終於咧係中間係解圍啦。嗱留意一殼落嚟，即刻用腳面扯埋去。呢啲波咧如果係低少少嘅曲序啊，個拋物線咧係低少少嘅話咧，就分分有機會咧係喺手頂入㗎。好啦，咁啊場上面咧而家阿古沙咧就係坐咗喺度。咁啊嗱睇到啦，咁啊其實阿古沙咧呢個係舊傷嚟㗎。佢喺早幾日練波嘅時候咧，亞協杯之後嘅練波咧係拗柴㗎，咁所以佢今日紮住嚟打。咁而家咧可能咧頭先係觸傷呢個球患啊。咁但係基本上咧愉園咧而家咧係落緊2球，咁啊如果阿古沙唔踢嘅話，就算佢唔踢得咧，咁啊其實對愉園嚟講咧唔係話一定好着數啊，因為咧而家愉園都唔諗緊後邊幾多球啊，最緊要諗下阿平哥諗緊點樣喺前面入翻波，因為你前面入唔波咧，入唔到波咧，你任何嘢都冇得講啦嚇。大鐘係夠鐘㗎啦，上半場係補時嘅時間嘅啫，紀錄係2-0啊！黃生嘅神呢2球波咧領先緊嘅。好啦，我睇睇咧，愉園嘅最後一擊又點啦？又俾高連路啦，殺出連波攞埋趟過嚟嘅右手邊。咁啊，俾咗阿古沙，阿古沙咧比後啊，比後咧見到咧利偉良一下高波咧放翻去前邊。咁啊，去唔去得啊？哥連斯俾佢掠到，但係有犯規嘅動作。咁啊，球證咧吹啊！呢個咧就係哥連斯咧攞波時候有犯規嘅動作，遠嘅快開自由球咧即刻開出，卓卓咧分過嚟喺右手邊，咁啊俾咗咧呢個咧就係沈國輝，咁啊跟住咧郭裕雄搏一腳喺前邊啊，睇豪斯去唔去到？唔去唔到啦，安德烈殺到啊！一篤咧篤個波咧篤咗出底線添，咁啊係角球嚟嘅，愉園嘅角球嚟嘅，睇下仲可唔可以咧藉住呢個角球咧追翻近啲，下半場啊仲有機會嘅，咁啊睇豪斯啦開呢個角球咧開成點啦嚇，蔣世豪。哎呀，開得出啲喎呢個波，咁啊頂咗埋去，咁啊最後咧再度係角球啊，咁啊球證咧睇到咧話頂波再出底線嘅咧又係呢個晨曦嘅後防球員，蔣世豪再開過第2個罰球，今個貼啲，咁啊陳達新出嚟咧雙錘咧係打出，跟住咧係再接埋，雙錘打出高而不遠咧，跟住咧係再接埋。咁啊放呢個波點啦？都放得好大腳，冇人咯嗰邊。咁啊俾咗過嚟呢邊咧就球證果然咧就明嘅啦。上半場已經係打完，紀錄係2-0啊！晨曦2球波咧係領先緊上半場嘅，睇下愉園下半場咧出咩計仔啦。咁啊，整體嚟講咧，係晨曦上半場咧係領先咧，都算係合理啊。因為咧佢係處咧係比呢個愉園咧係快一步，壓得住愉園嚟踢啊。咁啊，同過往咧晨曦對陣愉園咧個情況咧，愉園嘅球員咧就好快好一步噶。咁但係而家咧今日呢鋪咧就唔同啦。我哋睇翻咧係第一個入球啦，當時黃振宇偷到個波，立即扯過嚟俾呢個哥連斯。喺呢個情況之下咧，哥連斯面對住卓卓嘅直情咧將個波射啊！守門員咧冷不提防啦嚇。嗱呢個波咧係留意，嗱呢個波咧就係蔣世豪中場交失咗，黃振宇立即係俾過嚟。啊難得咧就係呢個哥連斯都唔諗啦，一推咧即抽啊，狂扳埋去啊！咁呢個波咧佢自己估唔到咧係效果咁好啊！咁啊結果上半場咧係晨曦暫時2-0領先。咁我哋休息一陣，翻嚟再同大家傾過。歡迎大家咧同我哋一齊睇呢場銀牌嘅決賽啊！咁啊上半場咧係晨曦2-0領先啊！阿叔，你覺得呢個戰果都應該係合理嘅戰果咧？合理啊，絕對合理啊！上半場2球波領先嘅晨曦，事實上咧就比呢個愉園打得好嘅。咁啊，佢哋晨曦今日咧採取一個啦好簡單直接嘅踢法，踢一種好簡潔嘅進攻式嘅足球，不斷咧係為直線或者高波咧俾哥連斯啊同埋阿古沙兩個利用佢速度咧。果然咧係沖散晒啊！呢個愉園嘅後防嘅防線嘅。嗱咁啊講翻咧，愉園咧事實上嘅球員咧就係有啲疲態啦，咁可能舟車勞頓嘅關係，呢個咧亦都係難免嘅。咁啊睇嚟咧晨曦咧應該可以奪得今屆高級組銀牌㗎啦。咁啊睇下半場點啦，因為好多時我哋都見過啦。嗱2-0機會當然高嘅，咁但係咧2-0能夠咧追平咧呢啲例子亦都有嘅話。嗱呢個時候咧，不如我哋可以同大家咧再睇一睇咧係有關呢個統計數字啦，從統計數字再分析啦。嗱咁啊射門方面咧係愉園啊6射1中啊，咁啊相反喎，咁啊愉園有呢個晨曦有9次射門3次中，咁啊其中仲有取到2個入球嘅添。嗱你都睇到啊犯規咧係晨曦係比較多一啲㗎，咁啊其餘咧黃牌咧係上半場咧各有2面咧，其實都算多㗎啦嚇。咁啊基本上咧係從統計數字都睇到咧係晨曦咧的確係喺上半場咧佔有呢個優勢㗎嚇。
咁啊呢個時候咧，我望一望咧，阿 Kelvin 咧原來咧就揾到阿林方基咧同埋周文亮喎，唔知道佢哋傾咩咧？交俾你啦 ，Kelvin。好，唔該晒鐘仔嚇。而家喺我身邊嘅就係院嘅領隊林方基，咁就同埋晨曦嘅班主周文亮先生㗎。咁或者問一問阿林生先啦。嗱，廉 Sir 咁就半場之下，院落後0-2，有冇諗過即係打完呢45分鐘咁劣勢啊？好明顯就我哋嗰球隊就嗰個球員覺得好疲累啊，同埋因為我哋6日內咧要對付3場嘅硬仗，所以嗰啲球員睇嚟都好攰。咁而家得翻45分鐘去搏嘅啫，落後嗰2球，諗住點樣調動咧？下半場如果再多15分鐘冇入球嘅咧，我哋會調動啲球員入去，盡量45分鐘係盡量去到盡咯。諗其實過往都有例子㗎啦，好似上屆聯賽嘅揭幕戰呢，院就試過啊，喺落後2球嘅情況之下呢，就反勝晨曦4-2㗎。或者問下周生你啦，大 B 哥，晨曦有機會打破銀牌嘅宿命咯，似乎係咪啊？依家仲係言之過早，咁呢一場波咧就我好開心，即係雖然話依家係唔係單止係2-0，而係我哋場波咧就係直情係即係未試過對院咁有佔優勢嘅。咁即係打波係講90分鐘㗎，依家45分鐘贏咗2-0咁。過往有2次紀錄，第一次就係頭先你講嘅，我贏2-0，聯賽咧就輸翻4-2嘅。咁第二次咧就喺呢個聯賽杯贏2-0，下半場俾佢追翻2-2，咁我哋幾經辛苦先入翻2球波。咁我希望今日咧我哋就要睇住以往嘅歷史咧就要執生啊，所以我哋依家都要好緊張啊！冇錯，醒定啲啊！不過點樣都好啦，希望兩隊下半場嚟講咧，再睇啲好波俾大家睇下先啊！咁呢個時候交翻俾鐘仔你先。好啊，唔該晒啊！咁啊睇到咧係其實啊林方基講得都啱啦，因為事實上咧啲球員咧6日仲要喂佢場硬仗喎，記唔記得阿叔？仲要搭飛機來回喎。準決賽啊，對呢個嘅傑志嗰場咧熬足120分鐘先至贏，跟住咧就飛去呢個彭亨啊，飛去呢個馬來西亞嗰邊。咁而家咧今日咧打場咧係咁嘅賽事啊！嗱呢個時候咧同大家睇翻上半場咧啲精彩嘅入球先啦。嗱咁睇到啦。呢啲阿波阿叔啊，呢啲開波嘅時候咧就係初段咧，見到呢個晨曦呢個波就係影得可惜。阿古沙已經有機會咧，呢球波咧第一球入嗱，呢球咧就係終於入嗰球啦。唔係呢個第日抽出嚟嗱，呢球咧就係呢個安德烈入嗰球啦，真係寫得靚啊！安德烈呢球罰球真係靚啦，遠處網角入啊！嗱嘛呢個另外嘅一球咧又係少少咧係斜出嘅。好啦，睇睇黃振宇又點啦，俾人啦，係冇錯啦，俾過嚟呢邊右腳狂抽嗱，第一個入球啦。哥連斯嘅第一個入球，咁啊貼住眉底啦，係入網嘅。而家蔣世豪嘅一個反撲咧又甩咗啦。好啦，咁啊輪到咧晨曦接到波咧就俾佢前邊啦，睇睇啊呢個波啦，哇！第一個入球啊，哥連斯嘅第一個入球，輕輕推一推順咧，跟住右腳咧係掛網頂啊！呢個就係晨曦第一個入球啦。咁啊睇到啦，今日咧呢個晨曦上半場嘅表現咧，我哋頭先講過啦，相當好啦。但係咁好嘅表現，能唔能夠持續到下半場咧？愉園肯定唔會坐以待斃啦。廣告後翻嚟同大家再睇波。歡迎大家嚟翻嚟大球場啊！咁下半場嘅賽事咧係即將展開噶啦，因為見到雙方嘅球員咧同埋呢個球證旁證咧都係翻入嚟噶啦。咁啊，暫時望落咧，其實睇到咧，咁啊晨曦咧應該就唔需要換人啦。咁因為上半場咧真係打得發揮得相當好噶。咁啊，佢哋嘅擁躉咧就今日咧好開心啦。咁啊，相反喎，咁啊睇翻咧係愉園。咁啊，雖然咧佢哋吉場物都出埋啦，咁但係上半場咧就落緊2球。當然啦，佢哋嘅擁躉咧亦都唔會氣餒噶。咁啊，唯一上半場咧睇到呢個晨曦嘅阿古沙呢隻腳有啲傷。咁啊，唔知咧係稍後嘅時間咧會唔會喺大局再定啲嘅時候咧就換走佢啦。咁而呢個阿炳哥呢邊咧。暫時我哋未見到咧，佢有換人。咁啊，除咗上半場換咗個羅倫士之外咧，下半場暫時咧仲未啊。嗱，史提夫咧就係企喺度咧，係聽緊阿教練，可能係到咁上下嘅時候咧，係換佢出嚟嘅咯嚇。咁啊，上半場咧，我哋選擇咗2個球員咧做咗個對碰啊。咁啊，睇到奧利維拉同埋阿古沙咧，大家都有射門，不過咧係奧利維拉2次唔中，阿古沙3次都係唔中，咁自不然咧係冇入波啦。咁啊，但係咧助攻咧都欠奉喎。咁啊，阿古沙打箭頭嘅球員咧助攻欠奉咧就係正常啊。相反咧，奧利維拉係一個中後場嘅殺手，而佢冇助攻咧，即係話佢參與嘅賽事咧，其實咧喺上半場咧就唔係話實在太多嘅啫。咁啊，犯規各有2次啦。
好啦，咁啊神呢嘅球員呢係大嗌一聲，咁啊包括古廉權教練咧出埋嚟啊。咁啊睇嚟下半場咧就佢哋希望咧就係乘勝追擊。如果你係再入多一球嘅話咧，我諗愉園真係散㗎啦。咁啊上半場咧范俊業咧其實表現就唔曳嘅，咁只不過問題咧對方射呢兩球波咧得咁靚，有時咧真係好難怪㗎。好啦，咁啊下半場咧就係上半場完場前嘅原班人馬係比賽啊。咁啊愉園咧就換咗一個羅倫士，咁而呢個神禧咧上半場咧就係未有咩特別嘅調動㗎。好啦，下半場比賽開始。咁啊，在全綠色左攻右嘅咧就係落後緊0-2嘅愉園啊，黃衫右攻左嘅咧就係贏緊2球波嘅神禧。好啦，咁啊潘越咗比佢前邊唔得啊，咁啊呢個波咧又俾李偉倫咧將呢個波咧炒翻去前邊。好，又喺轉身避過咗，咁啊再篤翻過嚟呢邊，咁啊睇睇呢個法比奧又再回後。李偉文咧就縮翻去咧同呢個雀打中路嘅位置，咁啊愉園咧加多個攻擊球員嘅羅倫治啊。咁呢個都係無可厚非嘅調動嘅，落後2球波唔增加進攻力就簡直咧就係坐以待斃。咁啊因此咧變陣，咁啊睇加多個羅倫士啦喺前邊咧，呢個愉園嘅攻勢咧會唔會好啲啊？李偉文替愉園主踢呢個自由球，一斬，哎呀頭槌一頂。咁啊呢個波咧有雙角嘅餘地啊！蔣世豪啊，事實上咧揼得太低啊！呢個波低過腰頂嘅呢個波。嗱睇睇蔣世豪揼嚟啦，一揼低嚟頂嘅咁啊冇計啦。咁啊但係球證咧吹罰啦，算啦。鍾健希撐埋嚟中間咧，益曬啦！呢個李健和咧大腳咧解圍睇睇啦，呢個哥連斯又點啦？去啦，死去唔得！李偉文啦打橫咧殺到出之咧，波都攞埋咧，跟住俾翻潘耀卓。咁睇下卓點啦，轉過嚟啊呢邊。咁啊呢個咧就係法比奧啊攞到啦，就係俾咗咧豪豬咧扯過嚟，去唔去得啊？都始終去唔到，都要俾翻豪豬。第一下踩拉腳，好咗掠翻轉頭咧，將個波咧俾翻後潘耀卓，扮過嚟呢邊啦，右手邊呢邊空晒嘅，右手邊咧睇唔睇到啊？係睇到啦，卒之個條睇到咧，俾過嚟右手邊啦，俾咗呢個沈國輝，沈國輝唔去得喎，咁又要俾翻後咧，俾阿卓，再俾咧係豪豬，又俾翻沈國輝。差來差去咧，俾唔到佢前邊嘛，咁啊最後咧法比奧又俾翻卓再俾過嚟啦，潘耀卓帶去前場啦。好啦，咁啊俾過嚟呢邊睇睇啦，李偉文點啦，又帶得多個頭，咁啊好彩咧就自己咧攞翻個波啫。咁啊比失啦，啊慢慢嚟啊，馬斯奧過一關，咁啊後邊咧俾人勾啊。咁啊，俾呢個咧阿古沙咧從後咧勾佢，喂唔好嚟啦！古沙上半場你有個黃牌噶啦。嗱睇睇啦，阿古沙從後咧用左腳咧立跌咗呢個馬斯奧嘅。嗱左腳立埋去立跌嘅。咁啊球證咧吹罰咧呢個阿古沙唔好再嚟啦！你上半場已經有張黃牌噶啦。好一高波啄埋去咧，陳達新咧好輕易咧立咗下半場咧打咗接近3分鐘，仍然係上半場嘅紀錄。2-0啊！黃衫嘅神禧2球波咧領先嘅。好啦，高波掛過嚟呢邊，卓一頭咧作翻過嚟先，跟住咧潘耀卓撈翻埋嚟，係冇錯。唯一嘅踢法就係撈翻埋嚟，冇得攞噶啦嗰度。冇嘢啊，你自己失重心咋？呢下唔關人事啊又。哎呀，你跌佢又跌。咁而家波輾轉咧落翻落卓嘅腳下啦，唔好搞啦！一個高波掛喺前邊，又見到安德烈咧回敬一頭。彈埋嚟中間，哎呀，沈國輝咧踩低咗個波先，跟住咧豪豬咧分波啦，分埋嚟中間，安德烈投咗一批，咁啊批還過嚟左手邊先，咁啊睇睇咧，鍾健希俾又俾失咗啊呢個波，一你又撞翻失，黃振宇咧又俾翻後先，咁啊大家咧都慢慢嚟啦，而家黎啟卓咧俾前唔去得，又俾翻黎啟卓，今次高波咧送去前邊，點啊？波啊出界嘅哥連斯咧同呢個沈國輝咧就係。兩個一齊搶波啊！出界球證咧就俾神禧一個界外球，呢個界外球咧由鍾健希咧準備抌入嘅。黃振宇啦，啊唔係抌翻後邊都係聰明。劉志強大腳咧分過嚟右手邊俾阿和仔追到㗎，和仔冇事，係啱啱咧追到，再整個直線啊！第一時間哎呀大力咗少少啊！呢個波出到啊靚啊！
卒之咧，而家波就落咗去潘耀卓度，俾咗蔣世豪豪豬咧狂奔啊！咁啊，呢個波咧又吹罰喎。豪豬踢波嘅時候咧，有人買計計佢喎，咁啊球證咧吹翻轉頭添喎。係啊，呢個波咧其實咧就係落腳嗰人拉一拉佢啊，咁啊球證咧就睇到吹呢個動作啊，咁但係其實一放前個波咧有啲越位添㗎，不過我覺得就好。睇翻呢個波先，一比落嚟，我哋話咧黐到，咁但係咧又唔夠人快啦。劉強殺出，馬蕭咧夾硬喺後邊掛一腳，咁啊球證又到啊，咁啊球證咧呢嘢話黃志騰咧佢難得咧佢體力好啊，所以咧佢每一犯規動作咧佢就喺隔離啊，佢就喺隔離。嗱呢個波睇啦，嗱呢個波啱啱好，呢個馬蕭起腳你啊，黃志騰咧就係喺呢個5-6碼附近嘅地方，咁所以咧吹到。好啦，咁啊原來個波咧就踢咗去豬仔嗰邊啊，咁啊所以咧係叫翻攞翻個波出嚟先。咁啊馬蕭頭耷耷咧，嗱我通常咧馬蕭嚟香港幾年嗰度就留意佢咧，呢個球員如果一場賽事嗱頭耷耷咁咧就唔係好現象，唔係好事嚟㗎。咁啊但係咧佢如果咧踢到神采飛揚嗰陣咧，就成日咧係抬高頭咧咪咪嘴笑嘅喎。咁啊今日睇嚟咧佢似乎陷於呢個困局啊。但係如果佢嘅表現唔好嘅話咧，對愉園其實係好大嘅影響㗎嚇。好多場波睇到佢以往踢神禧就係啦，佢踢得好嗰日咧，神禧咧贏波機會咧係大過一半㗎。好啦，呢個波咧係掛到埋嚟都冇用，李慧文咧清到，奧利維拉。潘耀卓撐前，好呢個高尼魯咧睄住呢個馬蕭嚟啊，食住個位。咁啊馬蕭只係做一樣嘢咧，後邊咧係犯規。咁黃志騰咧又吹罰佢啦。咁高尼魯咧真係好波，佢睇住你嚟咧，佢唔使同你急啊，食住你個位啊！你一係咧就犯規，如果唔係咧，你根本就唔可能咧係偷到佢個波㗎。犯規咪球證吹你啦，結果就好似頭先咁樣啦。李偉倫鬆前，阿古沙，咁阿古沙再攞翻再擒嘅時候咧，仍然咧俾阿古沙推到啊，但係球證咧就罰啊。咁啊，其實阿古沙咧係頭先踢到馬蕭之前呢，係俾李慧文呢係應該係跪咗下㗎，咁啊有少少報復嘅心態。不過嗰下咧球證係睇唔到喎，啊有時球證係你話走得近走得快，有時唔係話下下都睇得到喎。呢個波開出嚟頂唔到就弊啦，好在李慧文咧升到，但係咧賴啟卓啊升翻過嚟嘅時候咧，法比奧咧下半場咧明顯咧褪個位置咧打後咗啊，咁啊法比奧褪翻落去啊，俾前面俾翻呢個羅倫士，但係又失啦。和仔啊，中間有呢個黃振宇等緊你，但係冇用。咁啊，因為對方一埋嘅時候咧，球證咧就吹罰咧係遠啦。咁啊，呢個波咧李有德咧係好肯定啊俾，咁啊潘耀卓就話冇事。咁啊奧利維咧亦都埋嚟質問呢個球證。咁啊唔使質問啦，和仔咧揞住隻腳。咁啊，但係咧我哋要信啊嗱，留意睇睇慢鏡先嗱，一落腳一踩中呢個波踩中啊踩中嗱呢個波咧係旁證咧李有德之奇比得靚啊！因為呢個波咧，球證喺嗰個位置咁細微嘅動作未必睇到，但係留意潘耀隻腳係掟出去咧，係隻腳掟上去㗎，咁所以呢個波罰係啱嘅。佢唔係話踢落個波嗰度，唔係話個波揩到個波，佢根本踢唔到波，淨係掟嗰隻腳㗎嚇。好啦，嗱呢啲位咧，和仔出波咧有啲水平啊，睇下呢個點知一關翻去後處，安德烈頂到，哇！如果安德烈你話呢個波俾佢頂埋入兩球啊，佢真係又挑戰呢個神射手啊，咁啊但係最尾一頂咧都唔掂啊，咁啊終於又係俾呢個范志嚟接住，下半場打到目前為止，愉園似乎都唔多見起色喎。係啊，弊就弊在喺後備席嗰方面咧，想揀嚟換咧都唔係太多嘅，經已係上半場啊將羅倫士啊擺咗出去㗎啦。極其量咧都係衝得冚得嘅都係史提夫嘅啫，咁睇下會唔會稍後換啊史提夫落嚟，希望咧就將呢個卓咧就拱翻上去啦。咁啊，正如頭先愉園領隊林方基所講啦，下半場頭15分鐘撳唔到一粒嘅話咧，就真係危到不得了。馬斯奧。睇下可唔可以生性啦？呢一個波諗住個人突破，但係最後都係過唔到。高尼路佢巴西同胞啊，真係好準嘅。高尼路同埋安德烈，不但止頭槌係殺晒，而且咧路數亦都係非常非常之好啦。呢個波又到安德烈表演，又到頭槌，一頭鏟翻出嚟，真係好難踢啊！睇嚟愉園呢就係冇咗過往嗰種攻擊嗰方面嘅組織同埋個鋭氣喺度啊！咁加上體力嘅問題啦，越踢後嘅話咧就應該係越攰噶啦。鏡頭一路捕捉住馬斯奧，咁因為鐘仔講得啱嘅，佢嘅表現好與壞咧，絕對咧就係牽制到整隊嘅愉園啊！一踢得唔好嘅話呢啲攻勢咧好多時都會係散晒啊，因為佢靠箍波去分波啦。呢個波黃振宇哇好輕易轉咗身喎，想話自己去埋啊？唔係，俾啦，都咁窄位上去，兩個人埋嚟夾你咯，吹罰啦！呢一個波球證黃志騰。咁啊，見到亞古沙咧就走埋嚟同阿鍾健希傾一傾。下半場打到去54分鐘，神希嘅左路角球由鍾健希
左腳撳埋嚟中間，安德烈係咪食過山尋味啊？睇你係起腳，哇！真係射到有晒信心咯！一見到鍾健希側埋嚟俾呢一個安德烈就知道啊，諗都唔好諗啦！頭先整球世界波，呢次冇人埋嚟梗嚼你啦！呢球波亦都係唔錯噶嚇，都要啊范俊業跳一跳啊！不過可惜啊，撳唔低。羅倫士出到嚟咧就好明顯啦，就係靠佢個身材啦，係咁啊死衝死冚，睇下可唔可以冚散神希嗰條防線，跟住搶到第一2點啊，執翻一球啦，執翻一球就好打好多噶。哦，但係未搞得住啊！呢次啊神希嘅攻勢係逼到右路前場嘅一個界外球。神希真係絕對冇放軟手腳噃，因為過往吸收嘅教訓啦，揸住兩球唔係易打。哦，呢個波好嘢，范俊業出到嚟嗰陣時，俾哥連斯冚一冚，仍然係冇甩手，攬到個波實一實。球證吹罰咗㗎，好有風度。哥連斯啊走埋去睇一睇啊，豬仔有冇事先啊？冇問題。呢一個波右路刮到埋嚟，不敢怠慢啊，一定要出嚟接。俾哥連斯呢個波冚到嘅話，輸到0-3，即係夠膽講句啊！愉園呢一場波啊，真係唔使點打㗎啦。OK。咁睇下往後嘅時間，睇下可唔可以有一啲好啲嘅組織啦。遠今日真係踢唔出平時嘅水準。咁睇到啦，而家鏡頭雖然捕捉唔到，咁但係現場咧見到史提夫就準備入場㗎啦。遠有一個調動，係球證見到啦，吹雞示意換人。史提夫入嚟，咁就調出咗蔣世豪，咁冇咗個中場發板，會唔會難搞少少啊？又嗱，其實蔣世豪咧點解換佢咧？主要就係蔣世豪咧佢傷咗啊！頭先咧見到佢咧趌咗出場邊咧就郭志堅咧同佢睇一輪㗎啦，佢話唔得咧決定要換。咁啊頭先咧即係阿 Kevin 都提咧換嘅時候，你而家換呢個史提夫入嚟咧，肯定咧就將呢個卓卓咧推上前㗎啦。咁啊實行咧就打呢個卓卓啦、羅倫士啦喺前面咧打幾條大參。咁啊今次係好睇喎，好睇個戲係點解？大參對大參，哇！你睇下馬斯奧呢個波咧手踭嗰啲動作啊，哇！再過完一下又一下咁啊，但係咧遭於咧呢個阿古沙翻嚟咧兩度哥連斯。再推落嚟，咁啊前面咧得一個劉強嘅，就俾埋中間，大貪咗呢個波應該好慢一慢，等後邊咧李健無埋嚟幫手啊嘛。嗱咁而家啲大慘咧上晒去啦，咁啊但係咧神希兩條大慘喺後邊咧，睇下頂唔頂得住呢個波啊有少少犯規啊，犯規就係羅倫士啊，一埋嘅時候咧就可能咧就係踩到呢個安德烈，咁所以咧安德烈冇跳啊，完全冇動作，咁啊球證亦都係睇到啊，咁啊擺定。哇！安德烈咧今日犀利喎，射兩球啦！睇到呢個波埋嗰下嗱，留意下低腳步嘅動作啊！呢下一埋嘅時候咧，佢喺下邊咧下盤咧有動作先㗎，咁啊所以咧跟住安德烈成個都停晒啦，好大嘅關埋嚟。如果你波頂唔到咧，後邊嘅和仔咧可能有啲機會。咁但係而家呢度冇壞，因為都係逼翻一個角球啊，逼翻個角球。見到咧呢個後邊啊兩條大參咧上咗嚟啦，咁啊高尼路安德烈。咁我記得咧，高尼魯咧打南華嘅時候咧，係一場賽事嘅決賽杯賽決賽咧，係連頂幾球㗎嚇。佢呢個角球好好㗎，角球頂波。不過今次咧放棄咗你戰術，因為俾咗李偉倫先，再搶埋嚟，但係冇用啊！省中潘耀卓嘅 pat pat 咧係彈出去，形成一個界外球。咁但係咧兩條大炒咧冇翻轉頭啊，仍然喺翻度。好啦，再埋你一次，高尼路走咗去邊？高尼路起步啊！我睇佢，但係過咗高尼路頭啊！喺呢邊嘅哥連斯又未到。好啦，羅倫士翻嚟幫手，咁啊大隻佬嘅安德烈埋逼住佢，啊仲頂得下喎！球證吹罰，呢個波咧球證一見埋就罰啦。後邊咧呢個哥連斯攝咗喺後邊啊！嗱，而家雖然捕捉住呢個安德烈啫，但係現場都幾怪嗱，睇住嗱前邊咧呢個安德烈掃咗落去，球證咧就吹罰啦。咁啊哥連斯咧就攝喺人後邊啊，幾蠢仔啊！呢個羅倫士爭啲嚟啦，隻手發一發後邊咧就兜頭兜面咧冚一巴都似。羅倫士頂唔頂到咧？同劉強一爭，大家都頂唔到。咁啊，最終咧呢個波係再撐翻落嚟咧，卓卓咧係冇準啦，俾咗你哥連斯，俾落嚟劉強送翻直線喺沈國輝後邊咧過咗佢。咁啊，仍然咧係哥連斯再回翻俾呢個劉強嗱，最遠有呢個阿古沙，俾黃地左腳掂唔掂？阿古沙搞個越位，唔入呢個波一定唔入啊！因為咧掃前咧俾呢個皇帝掃前嘅就一定咧越位啊！咁啊見到李有德之奇嗰舉得好快啊，好明顯啊！當時咧係呢個阿古沙只係面對一個范俊業嘅啫。嗱喺慢鏡睇得好清楚啦，劉強呢個波俾得好啊，中間攝
黃振宇1比，嗱留意小禁區入邊係咪啊？啊小禁區邊咧就李慧文啦，但係再深少少咧阿古沙喺度，所以好清楚呢個波咧係越位㗎。咁老實講啊，呢個時候咧，你話如果晨曦贏到3比0咧，咁呢個銀牌咧肯定啊可以講咧，肯定咧第一次會落入晨曦手中啦。咁而家咧機會係高，我哋只係講機會高。咁啊，但係睇愉園，因為今日咧愉園打到目前為止咧，佢嘅前鋒線咧的確係令人有啲失望啊。馬斯奧咧得個扭字，咁而呢個羅倫斯咧得個衝字，咁啊但係咧始終都冇人係入到波。嗱呢個波一放上去又冇用啦，啊又冇用，又係送翻落陳達新嘅手度。嗱如果愉園咧唔係而家咧佢已經另一個殺着咧就用咗史尼夫出嚟咧，咁啊放翻呢個卓推上啲㗎啦。如果都唔掂嘅話咧，就真係咧呢場波凍過水啊！黃振宇避一避。阿古沙食住咧史尼夫嘅位，但係史尼夫快啊！史尼夫咧瞓一瞓咧，就嚟咧將個波篤咗出去。如果呢個波史尼夫唔係咁樣瞓西篤一篤個波咧，俾呢個阿古沙落到腳咧，真係有機會造就阿古沙係又有波入啊！咁而家咧好關鍵位咧就係晨曦咧係入唔入到第3球啊！咁如果晨曦入到第3球咧，愉園咧仲仍然咧係有一線生機㗎。好啦，馬斯奧睇你啦，呢個波扭唔扭到咧？第一下過咗，但係冇用啊！你過得一個過唔到第二個，唔好舉手話人哋，你根本咧甩嘅時候人哋後邊已經清啦。哥連斯最遠有和仔，賴啟卓走埋嚟幫和仔，咁啊和仔咧攞定個波，見到賴啟卓咧就佢又唔俾喎，佢抄翻過去後邊俾阿劉強，劉強再左啲有呢個鍾健希，鍾健希咧上嚟幫佢睇到個空位啦，呢個波好波，啱啱咧郭如紅攬唔到啊！如果郭如紅攬唔到呢個波比落真係靚啦，鍾健希又勤力又偷翻個波，咁再玩埋嚟賴啟卓，高尼路邊邊咧有呢個李慧倫，咁終於咧都係選擇俾翻呢個李慧倫啦。再過啲就係李健和噶啦，哥連斯走到個靚位就係俾呢個哥連斯，好爽啊！呢個晨曦今日球員踢得咧冇一啲多餘嘅盤龍啊！咁你會相反睇翻咧喺愉園陣中咧，馬斯奧有時咧佢真係扭得好靚嘅，但係可能即係有時咧就係有多餘嘅盤龍啊，導致球隊本來喺進攻緊呢個時候咧仲嘥埋啲波添嘛。下半場嘅接近17分鐘啦。仍然係上半場嘅紀錄，黃衫嘅晨曦2比0咧係領先緊嘅。嗱，我睇睇呢個波咧吹罰嘅，啱球證企喺隔離啫嘛，睇唔到啊，一定睇到。好啦，呢個就球睇和仔係點啊？啄埋嚟中間㗎啦，肯定係要。哎呀，機會搞掂啊！呢個波咧機會俾高尼路咧係作入啊，爭少少嘅就係高尼路作呢個波。柱邊咧出底線啊！睇睇和仔一啄，高尼路殺到一頂，哎呀！柱邊嘅咋呢個波？嗱，再睇一次慢鏡和仔一啄，高尼路標前一作，緊緊咧係出界，咁啊仲掂到添啊！呢個波范俊業咧拍到多少㗎？拍到多少？因此咧輸角球添啊遠。咁啊睇睇黃振宇開呢個角球又點啦？哎呀！呢尾撞到邊個個心口啦？跟住安德烈咧想話左腳咧撈翻埋嚟中間，咁啊撈唔到啦！呢個波仲跌咗喺度添，咁啊可能咧起個撈波嘅時候咧俾人困困啦。咁啊安德烈咧跌咗對方嘅禁區入邊，咁啊球證就出場啦。咁啊球證咧就叫擔架床啦，軍醫出嚟啦。咁啊睇睇啦，呢個咧就係安德烈係點啊睇？嗱，慢鏡睇睇啦，一作李偉文作翻出嚟噶，嗱睇佢起腳撈埋嗰時點？哦，啱啱咧呢個咧就係史提夫咧就殺到，一拍嗰時候咧可能咧拍到腳啦。咁而家咧仲有一次睇啊，嗱撈埋嚟嘅時候睇下點？咁啊都唔係蓄意傷佢嘅，都係咧山波嘅啫，呢個史提夫嚇。嗱呢球波咧，如果佢係左腳傷咧，就唔會好傷嘅啫。如果右腳傷咧，就可能好嚴重。因為點解咧？佢當然左腳抽個波咧，極其量係冚到嘅啫。但係佢右腳咧，就俾史提夫係夾住隻腳嘅。如果佢夾住隻腳扭到膝頭哥咧，咁就咧係麻煩啲。咁啊嗱，睇到古連拳咧相當之憂心啊。因為點解咧？古連拳嘅部署唔係淨係講金場嗱，金場贏咁啊機會高啦。但係跟住仲有呢個亞洲足協杯嘅賽事咧，仲有呢足總杯嘅賽事，同埋仲有聯賽嘅賽事。如果安德烈傷咗咧，對佢嚟講咧係一個幾大嘅影響。咁當然而家未知啦。咁啊睇睇軍醫黃俊賢咧就將安德烈咧係抬咗出場外。咁啊睇睇咧治理究竟左腳同右腳咧好關鍵啦。咁啊暫時咧晨曦咧只能夠10人應戰嚇。哇！唉呢個波點啊？踩落去啊！話吹啊！呢個咧就係愉園嘅球員啊，羅倫士咧就
踩落去啊！咁啊，對方咧起腳抽波嘅時候嚟踩落去啊，直情係踩落去啊！呢個波好彩都縮得快，仲有一次問嘅人嚟踩落去㗎，從上咧係踏落下邊㗎。咁啊，球證咧吹罰呢個羅倫士啊！好啦，高尼魯咧主罰呢個自由球。阿蘇華，我睇到咧，阿安德烈應該咧右腳咧膝頭哥位真係咬一咬，不過咧可能咧就唔係好嚴重，因為而家咧軍醫咧摸一摸之後咧，佢可以咧慢慢試下行翻先。咁但係咧，始終如果係右腳扭到個位咧，有可能咧係會嚴重嘅。不過而家睇佢行得翻咧，似乎又唔係咁犀利嘅啫。哦，呢下吹罰鍾健希啦。咁阿雞啊，郭裕雄咧就拱咗個波喺前邊啦。咁啊，阻人前進啊，成份咧撞落去，球證咧係吹罰嘅。咁啊，愉園嗰個隻啊，睇睇咧，成份咧係撞跌咗呢個郭裕雄嘅。好啦，自由球開咗埋嚟中間啦，睇李慧文點扯個高波，咁啊跟住咧高尼路咧又頂得咗，黃振宇攞到一路帶順俾咧，俾個過流波追唔追到咧唔緊要啦，范俊業咧已經咧出嚟啦，出到禁區附近啦。咁啊睇睇咧呢個咧安德烈得唔得？冇嘢可以入翻去，冇錯。啊冇事啦，安德烈咧可以入翻場咧比賽。遠嘅史蒂夫一個高波咧掛埋喺前邊，兩個都踢唔到，佢點啊？越位添啊！旁證之旗咁指咧就係指越位添啊，指遠咧球員越位添啊！咁啊，神呢嘅球員咧自然咧慢慢執翻個波先至開啦。咁啊，拖啲時間都好嘅，已經打到咧下半場嘅21分鐘噶啦。啊，呢個時候咧遠咧再一個調動喎。換入23號嘅李思明咧，睇下入嚟。咁啊，李思明咧亦都係一個咧係攻擊型嘅球員嚟嘅。冇錯啦，咁啊換入李思明啊。好啦，呢個罰球咧就係陳達新咧出到禁區外邊咧主踢。有一個高波掘去和仔嗰邊，和仔頂唔到，李慧文咧頂到呢個波先，跟住咧再批翻後，啊李思明出嚟咧有波踢啦，俾咗過嚟，馬斯奧今日咧就似乎個狀態啊真係差啲啦，可能攰都未定啦。黃振宇帶一程一波過嚟，左邊冇人，我話劉強唯有啦，俾翻個右手邊個和仔李建和咧右路，再右啲都仲有人嘅，咁但係佢咧。慢慢嚟啦，將個波俾翻後再督啊，係督翻俾龍門添啊，唔同你急啊！而家神呢嘅球員啊，賴啟卓督翻俾龍門，潘耀卓嗱俾馬斯奧啦，過咗一個，咁啊即刻俾一個撞牆，哇！整個5波嘆啊，兩個又撞一親死嘅，而家都有安德烈嘅膝頭哥跑拍添咧，又唔掂啦，咁啊安德烈咧跪咗度趌翻起身啦。又俾失咗嘛，鍾健希點啊？見到安德烈唔得啦，鍾健希清咗個波出橫邊界外先，換啦！安德烈唔得噶啦，頭先咧同史提夫咧拍一拍，而家咧又再拍翻一拍，我睇要換人啊！嗱，睇睇。又再撞嗰個右腳嘅膝頭哥嗰度。咁啊，晨曦嘅潘文迪咧準備上陣㗎啦。因為安德烈咧應該係唔得啦，第2次咧抬離場。啊，潘文迪咧唔係一個防守球員嘅喎，睇拉翻邊個落嚟喺中間咧係拍翻呢個高尼路啦。我諗咧佢兩個選擇，一係就賴啟卓，一係就劉志強。因為呢兩個球員咧，賴啟卓喺愉園嘅時候咧都打過中堅嘅，咁啊劉強咧係亦都可以咧勝任中堅嘅位置。咁潘文迪咧打翻個防守中場。咁啊見到阿炳哥咧而家咧真係睇嚟都冇乜計啊，因為而家打到啦係下半場嘅23分鐘㗎啦嚇。咁啊暫時仲係輸緊0-2。咁對晨曦嚟講好彩咧就係話呢場賽事咧佢哋而家係贏緊0-2喎，所以安德烈傷出咧，其實對佢哋嘅壓力咧冇咁大啊！你話如果呢場賽而家係即係落後緊嘅話咧，仲傷出一個中堅咧，咁對佢哋影響好大。咁而家好明顯咧，愉園一定咧就係擺上去㗎啦，咁啊一定咧係吹晒啲球員上去㗎啦。見到啲卓呢個
羅倫士啊等等係一定攻上嚟。咁但係相反話，神呢有2球在手咧，其實咧佢攻上嚟，你唔一定要縮㗎，唔一定要縮住同佢打。以神呢嚟講，應該照踢啊！好啦，一避呢個波咧，就係呢個法比奧咧係撞個波出嚟，又推上少少掟波啦。咁啊睇下呢個中意呢點先。而家睇嚟咧賴啟卓咧會縮翻去後邊啦。好一踩，咁啊球證咧示意，咁啊李思明咧將個波係踩出去㗎，黃振宇冇踢到個波㗎。轉到身啊！睇下阿古沙出左腳有冇？有啊！咁但係呢邊咧本耀卓咧係閘定個馬頂走。阿古沙翻嚟，呢個馬斯奧翻嚟，一級住，咁啊但係過咗第一個，再追埋你咧，哥連斯後邊掘佢一腳啦，哎呀，哥連斯又掘佢一腳，咁啊揚下手唔怕呢個係隊友嚟嘅，咁但係咧呢個馬斯奧都唔好老皮啊，即刻揈開啊！啊哥連斯想走上去咧，可能咧同佢握下手佢唔制啊，越位嘅喎呢個波冇錯啦，啊一比內咧就越位啦，咁啊見到羅倫士，咁啊吳超講咧騎到好快啊，不過羅倫士嘅問題打前面咧，佢好多時候咧因為佢可能咧係速度慢、反應慢啊，嗱中咗喺度咧，嗱呢個波。佢一早已經係喺人後邊㗎啦，所以一比內咧，佢再追上前咧，根本好清晰咧睇到一段嘅距離，好清晰睇到個越位啊！好啦，嗱繼續瞄住阿古沙比㗎，咁啊但係冇用啊，咁啊俾人頂翻出嚟嘅時候咧，睇睇呢個波咧又吹罰喎，球證就話呢個法表咧係手踭啊，手踭冚到呢個潘文迪，咁又一次嘅吹罰。潘文迪咧係擺定個波喺度，咁啊唔使急，慢慢，終於原來唔踢添啊，交俾後邊啊 Q 仔啊鍾健呢要負責。李健和咧就喺對角，咁啊阿古沙又舉直隻手，都係向個位置斬㗎啦。咁啊原來咧兩個都俾唔到啊，終於係呢個李慧文咧揈咗出嚟。李健和一搏啊！呢啲波李健和真努力啊！一搏翻後邊，好越位呢個波越位，點解咧？點解球證個推咧攞嗰陣係冇㗎？阿古沙後邊走翻出嚟啊嘛，咁所以咧呢個波好明顯越位。好啦，冇越位啊！呢個波賴啟卓唔好舉手啊！你包住個越位位啊！但係馬斯奧今日表現咧，的確係令人有啲失望啊！好啦，阿古沙避嗰個避唔到第二個，因為咧俾呢個法比奧打咗荷包啊！法比奧一推落去，阿古沙好勤力跟住佢，中間一搶出嚟，咦？哇！賴啟卓咧實牙實齒抽咗個波，咁樣打落去咧，呢個愉園咧仲未威脅到呢個晨曦嘅大門啊！你話？而家已經下半場咧打到26分鐘㗎啦，仲係落後住2球，難踢啦！愉園真係難踢啦！呢球有冇突破咧？冇啦，唔掂啊！又係呢個，賴啟卓今日咧賭歌咧係唔錯啊！賴啟卓今日呢場賽事咧打得好啊！賴啟卓咧其實呢個球員咧喺季初受傷，去到12月先至復出嘅啫。咁啊狀態咧一日比一日好啊！沈國輝炒高個波，中健呢羅倫斯，咁啊羅倫斯埋嚟咧，原來大家都睇唔到嗰波有西隻啦，落咗呢個劉志強度。好啦，哥連斯攞住嗱，最右有呢個李健和，俾到地方李健和面對住潘耀卓，利偉倫從後走嚟幫緊佢，終於咧俾呢個利偉倫俾到都要俾翻呢個和仔啊！嗱，望一望中間啦，有哥連斯有黃振宇，終於送過去俾黃振宇個位，哇！史提夫咧喺未對之前咧伸手一撞啊，將呢個黃振宇推開咗。咁呢個波咧係佢係有少少動作，但係好唔係話好明顯，你又唔可以咁樣比嘅。哇，靚波！呢個咧潘文迪呢個倒掛得靚啊！李偉文想話連過幾關，終於過到過，真係好波喎！呢個李思明好幼細好短咁啊，但係咧終於咧都係搏到個犯規，因為俾對方咧攝住。咁啊時間咧進入28分鐘㗎啦，咁啊愉園睇嚟咧暫時真係好唔掂啊！咁睇睇呢一次攻勢點樣？雞仔喺右手邊喺度淡淡定定，跟住回翻呢個馬斯奧啊一定要留。哦，呢個直線放得靚喎，好啦，雞仔出得靚唔靚？搞掂佢啦！可以話開波咁耐啊，以生波嚟計啊，呢一個波係最有機會嘅，但係好可惜嘅就係李思明咁樣門前啊左腳炒高咗，呢個波入得咧又唔同講法啦，又有估講噶啦。睇睇啦，慢鏡郭耀雄側埋嚟俾個馬斯奧，以為佢扭啦，唔係俾佢揾到條路，一通個直線落嚟靚喎，而亦都係橫傳呢下，亦都係妙嘅睇空晒嘅李思明啊，點不知左腳啊將佢炒高咗，好靚噶呢個波出得。唯一可以所講嘅就係阿思明啊唔就腳啦，因為佢比較擅長右腳啊。呢場波遠難就難在馬斯奧又冇乜狀態啦，咁而另外咧中場大腦蔣世豪咧亦都係經已被換出去啦。喺呢個控制節奏同埋組織嗰方面咧，一定係打啲折扣噶啦。睇下可唔可以靠啲速度啦，衝散佢或者撞散佢啦。卓已經上過嚟搏㗎啦，思明一比冇越位嘅喎，睇下羅倫士點樣啦。哇！有個跳左腳跟住起到㗎，但係高尼路唔肯過嚟，瞓低。
將個波攔一攔，慢慢做啦，神希。阿古沙哎呀，呢一腳真係拆晒，咁啊益咗呢個思明斬到入嚟，冇問題。翻到嚟包嘅鍾健希啊，頭槌一頂，哇係爛咗件衫喎，睇睇羅倫士，可能係呢個鏡頭啦，睇睇啦，羅倫士先喺峨眉椅頂左腳攞到啦，做兩下假動作，哎呀，跟住幾好腳法啦，咁樣右腳扣咗腳，高尼路係咁拉係咁拉。一定係高尼路拉啲嘅啦，不過呢啲踢職業波梗有啊，而最尾亦都一份就瓦解咗呢個羅倫斯嘅射門啊！咁打到去74分鐘、75分鐘，即係未計補時嘅話咧，就仲有15分鐘，計埋補時都係1-2分嘅啫。咁睇下院可唔可以憑藉呢個餘下嘅時間啊追翻近少少啦。咁之前有個機會真係十分之難得啊！點不知啊離門6碼8碼咁啊，左腳將佢撞高咗。好啦，死球啦！咁上半場有一個咁奧利維拉咧就速近柱，咁啊緊係貼柱出界嘅啫。咁呢次睇下邊個？咁見到馬斯奧咧就係叉住條腰，再擺正少少先，踱步。睇嚟都可能係馬斯奧嚼㗎啦。呢啲巴西球員啲死球，咁而家見到咧就係場邊咧就係話換人嘅，咁見到晨曦嘅14號球員啦，羅志坤啊，經已喺度準備緊㗎啦。我唔換住，好睇下你罰球點樣？馬斯奧一戳，冇力，途程咁遠，攬埋20幾30碼，想話戳近柱上角。陳達新啊淡定啦，一早啊已經知道你出界啦。冇計啦，遠今日真係靠呢啲死球睇下可唔可以執翻一個波嘅啫。睇睇慢鏡呢一個波，話死得太曳又唔係嘅，即係都叫網頂。但係面對住咁高身材嘅陳達新，俾你係戳一中啊都冇辦法㗎啦，都係入唔到。呢個時候咧，晨曦作出調動啦，黃振宇咧就做一個助攻㗎。咁由呢個時候退下火線，由14號嘅羅志坤入場啊。咁靚坤啲速度唔錯㗎，咁而家睇下。如遠壓晒上去嗰陣時啊，可能真係分分鐘憑阿靚坤啲速度壓翻1-2粒都唔定。哦，呢個波咁樣撞散咗，冇吹雞，哦，咁就搞掂啦。但係唔係喎，見到有球員咧走埋去同球證投訴，咁但係一路咧就係見到啊，對面嘅旁證咧就絕對冇舉旗㗎，好緊張啊！見到范俊業好怒氣咁走埋去同球證投訴，有乜理由呢一個波冇犯規？咁啊講多兩句咧，咁啊球證黃志騰咧就俾一個黃牌啦。咁而家見到咧仲瞓咗喺度噶沈國輝，咁睇可唔可以陣間盡快有個慢鏡睇一睇啦。哇！羅志軍影一路禮喎，入嚟第一腳掂波就入波喎，3-0喎嗱。再睇一睇慢鏡啊！呢一個波沈國輝，根本就自己誤會啦，豬仔啊撞咗落沈國輝喺度，益晒呢一個羅志坤。喺度淡定，旁證一路都冇舉旗㗎，空門啊冇走雞啦。再睇多次啦，呢一個波首然先就係亞古沙撐高，跟住哥連斯埋去逼啦。一逼嗰時，范俊業諗住出嚟解圍，冇問題，真係冇犯規，又係自己嘅誤會，一漏到過嚟羅志坤。福將啊真係！入波之前啊，正係話會唔會啊靚坤憑住呢個速度可以睺準遠嘅漏洞啊，整翻一粒咧，話口未然啊，真係俾佢搞掂咗。多角度嘅慢鏡都係睇到遠嘅球員自己誤會㗎啦，3-0咯！呢一場波遠啊，真係可以講大膽講句啦，判死刑啦！好啦，3-0真係冇啦，因為而家時間咧33分鐘啦，剩翻餘下嘅時間咧，你點樣喺度入到3球咧？之前咁多嘅時間你都1球入唔到啊！餘下時間真係談何容易啊，要入3球。咁啊相反啦，咁啊晨曦咧就唔使急唔使亂啦，應該係好輕鬆鬆啦，慢慢去踢啦。而家你一亂急咧，你又同佢鬥快鬥搶，或者咧係下搏到盡咧，就反為不妙啊！好啦，劉強攞住望住啦，哇！呢個波咧，李慧文咧掃到埋劉強 fit 啊，避到扯個大右方咧就係李健和喺度啦。咁啊李健和一個兜頭，再將個波回翻出邊俾呢個李慧倫啱噶。好啦，慢啦，慢慢好住。好啦，李健和望嗱，哥連斯遠處舉晒手，但係咧俾埋嚟李偉文，哇靚波！李偉文呢個波咧同豬仔有啲誤會啊！咁啊睇到呢個愉園嘅球員咧自己打到冇晒信心啊！頭先個波應該豬仔攞㗎，但係李偉文咧係頂咗出嚟咧，造就呢個劉志強嘅一腳嘅射門。咁但係咧都係入唔到啊！嗱，我哋睇呢個波一扯埋嚟咧，其實咧當時咧豬仔預備去㗎啦，點不知李偉文頂咗呢個波，再俾呢個劉強射得靚啊！啱高少少嗱，呢啲波唔入都靚啊！好啦，發表過咗一個，
馬古沙後邊揚起晒手，咁啊試試清白，咁啊球證咧就係話俾佢繼續喎嚇。好一級，再轉翻轉嚟，潘文迪，咁啊呢個馬斯奧搶啊搶唔到啦。好啦，再中間咧係賴啟爵將個波係清走。咁啊3-0呢個波真係好關鍵，因為咧當時係范俊業咧就踢跌呢個沈國輝㗎嚇。真係無獨有偶啦！上屆嘅決賽咧就係愉園喺旺角場咧就係大掃呢個晨曦3-0。咁嚟到今屆第60屆咧報仇咯，同樣嘅比數啊，暫時有冇多咧就未知啊。咁但係睇怕咧都幾有機會㗎，因為晨曦咧一路都冇收㗎。哦，呢一個波咁粗狂啊，一個過兩個，跟住啄到埋嚟，亞古沙喺遠處冇辦法，呢個波太貼冇人，范俊業一擒就擒咗落嚟。咁講到銀牌咧，就打咗成60屆啦，咁攞最多嘅咧就係南華啊，攞成19屆，咁接近1/3㗎啦。阿叔啊，呢一場波睇嚟愉園都真係毫無辦法咯噃。好啦，晨曦捧杯啦，今屆3球波點追啫？而家啦，下半場嘅35分鐘有多啦，咁啊仲有10分鐘點追3球波咁啊？呢個波咧高波掉埋嚟，陳達新咧亦都係出現嘅時間咧好準啊！咁啊接咗呢個波咧慢慢嚟啦，當然啦3球波在手仲同你急咩？慢慢咧就係踢多10分鐘到咧就會捧杯啊！李偉文一頂咁，跟住再頂咧又落咗落潘文迪腳下喎，咁啊跟住俾呢個咧福將嘅羅志軍，俾埋嚟中間咧唔掂啦，9號嘅阿古沙篤咗個波篤咗去對方嘅禁區，咁啊遠嘅守門員咧范俊業咧就攞到啦，咁啊執起踢啦，好高啊！呢個波放出嚟，又係高尼路頂晒，哇唔好扭咯喎！咁呢個羅志坤咧晾一晾對方，咁啊球證咧吹罰，好啦，慢慢嚟啦，又係高尼路嘅打橫一殺出嚟，就將個波頂咗出去橫邊界外，霍爾雄咁啊雞咧準備抌呢個界外球，咁啊呢個咧係史提夫咧，亦都咧係谷埋上嚟噶啦，不過點谷我睇到機會唔大咯，谷晒都唔大啦。3球波落後點追啊？仲有都唔夠10分鐘。好啦，睇睇郭義雄開呢個角球開成點？遠處嗰邊頂到，追翻一粒，頭槌咧頂翻一粒，咁啊1-3，咁啊遠仲係落後2球波嘅。睇睇啦。陳亞新咧就冇乜心機嚇，輸翻呢球波啦！睇睇慢鏡一啄埋去，哇！頂得好硬喎呢個波喎，好似係卓嚟嘅，卓嚟嘅。嗱一啄埋去啦，卓咧飆埋嚟攝到個位啦，嗱一頭一作，和仔就唔夠卓頂喎，咁啊想話救空門都救唔到啦，俾卓咧追翻呢球波1-3，仲有一次慢鏡睇。郭義雄啄埋去，嗱攝位嘅卓一攝咗咧，李健和嘅位咧，跟住咧正額將個波咧撞入網，咁啊1-3，咁啊卓咧替愉園破蛋，但係仲落後2球波，時間已經係下半場嘅38分鐘咁滯噶啦。賴啟卓點？係啊，你頂頭錘嗰時撳住人頂啊，賴啟卓仲拗咩咧拗？好啦，咁啊愉園咧，峨眉月頂咧有一個罰球嘅機會。賴啟卓係撳住人個背脊嚟頂波啊！大家有慢鏡咧，大家可以睇清楚，無需拗啊呢個波。追翻一球添，又掀起高潮咯喎！而家落後1-3嘅愉園有一個罰球，喂馬斯奧呢頭先球罰球唔靚喎，而家又係你啊！點啦？咁啊，球證咧要呢個晨曦嘅人像咧離球10碼，都係馬斯奧射噶啦。頭先射過一球罰球就唔靚。好啦，哎呀靚喎呢球又，哇！峰回路轉啦，連追翻2球愉園，而家只係落後1球波。2-3，嗱仲有咧，大概咧10分鐘嗱，睇睇咧馬斯奧頭先嗰球唔靚，嗱呢球就當得靚啦。
呢球就真係燙得靚啦！嗱，陳達生飛到盡都救唔到呢個波，洛西啊放得好靚啊呢個波，2-3，好啦，睇下餘下呢個時間又吹罰啦，今次吹罰阿劉強添喎，又有罰球，哦，唔通3-3要加時？唔係啊嘛，打和要加時30分鐘㗎嚇。嗱，再睇睇啦，係啦。趙跌人啊！呢個波冇錯啦，睇埋呢個罰球先，又係馬斯喎，不過遠過頭先個好多咯，遠過頭先嘅30幾40碼咁滯啦。馬斯奧係咪又整多粒追成平手咧？嗰度咧有啲球員咧你推我撞，潘文迪啊同阿李偉文咧兩個有啲推推拱拱球證埋嚟示意，哇！哎呀，射得正㗎，不過呢個波咧唔夠角度，陳達新咧冇收咗。咁啊，其實呢個時候咧，晨曦咧係嗱嗱聲咧係俾人追翻2球咧，對佢哋球員咧而家好大嘅考驗。嗱，睇翻呢個慢鏡先，呢個波咧就不及頭先嗰波靚啦。咁啊，陳達新係好輕易接嗱，呢個波考，而家呢場波對晨曦考驗係咩咧？唔係技術層面嘅考驗，係心理層面嘅考驗，係心理素質嘅考驗。其實咧一路3球領先咧，有時喺呢個位咧，原來領先到第3球咧累咗佢哋，點解啊？因為佢哋以為贏咗啊，咁啊所以心一鬆懈咧，就導致咧俾人追翻2球。咁而家咧睇下點啊？哇咁啊夾住隻腳㗎，咁啊但係咧球證啊立即走開，走到嚟，咁啊潘耀卓咧就同呢個李健和咧係大家仲喺度拗緊，唔好拗啦，波都開咗啦，踢波啦，好啦。呢個各樣弊家伙攞到，俾人咧偷到。嗱呢個波咧係羅志軍先過一個，暫時冇咩人埋嚟幫佢啊，但係俾佢仍然過到，再過埋，好嘢啦！嗱留意中間一出，晒呢個波咧係出得近滯啊！豬仔亦都係一手接住快開啦，咁遠啱啊而家遠上啊快打慢啦，啊一早遠你打得咁積極就唔使咁踢啦。好呢個波咧係甩咗落嚟，俾呢個馬斯奧，馬斯奧再推埋少少，咁啊而家咧冇人幫，唯有自己焗扭啦，扭啦，係呢個時候叫你扭你又唔去扭，係啱啦，射啦射啦，有冇啊？哇係爭啲啊！呢段時間咧呢個神啲後防咧受好大壓力，咁啊管理權咧換人先，咁啊見到陳浩文咧企喺度，咁呢個時候咧睇下點樣換啦，咁啊。嗱，睇翻呢個慢鏡，嗱頭先咧好猛陣，因為見到咧馬少你加速要扭啦呢啲波，而家靠你個人突破要扭噶啦嘛，係好在終於扭到，但係咧射出個波咧都靚噶啦，而喺咁嘅人堆當中咧都能夠咧射到呢個波唔錯噶啦。好啦，換下李健和，咁啊睇翻呢個慢鏡先嗱，我哋喺做緊呢個慢鏡嘅時候咧，其實場上面咧進行緊換人啦，李健和咧係被調離場，咁啊呢個。陳浩文咧入替，嗱李健和精啊！我話俾你聽，嗱羅倫士走埋李健和度，唔好推佢啊，唔好推佢啊！佢想幫佢，嗱羅倫士係唔啱噶，羅倫士你做乜走去搞人啫？係嘛？嗱李健和咧呢啲咧就古惑仔，有經驗嘅球員，慢慢行出去，目的咧就俾自己嘅球隊咧喺受咁大壓力之下咧唞一唞。羅倫士咧你就唔應該咧係埋嚟撩佢嘅，你可以走去同球證投訴，你可以即係話俾球證聽，你埋嚟掂佢撩佢咧就係唔啱嘅嚇。好啦，咁啊比賽開翻啦，咁啊場上邊掀起一片嘅高潮啊！因為比賽時間咧越接近呢個完場㗎啦，暫時咧神呢領先1球嘅啫嚇，有3球嘅優勢變咗1球。好啦，場上面咧球證嘅吹罰，阿古沙俾人踢跌。咁啊其實而家神呢咧最重要咧，老實講，你唔好諗點樣爭取第4個入球，最重要咧後邊唔好輸多個波，但係唔係代表叫你縮。講防守咧，最佳嘅防守咧就係能夠控球在腳，係進攻就係最佳嘅防守。最緊要唔好失波嘅啫。嗱，你睇呢個波一撐啊，大家都有動作啊。李偉文呢隻腳收遲咗咧，就對一落嚟嘅踢中對方啦。潘文迪掛個波過嚟，羅志軍啊一控個波咧就俾人打埋影，高用埋嚟啦。劉志強攝埋嚟，哇！史尼夫一轉身咧，俾劉志強食翻住個位啊。咁啊球證咧冇吹啊。好啦，哥連斯一路褪，見到後邊啦，哇！李偉文咁樣鬥頂嘅，好彩，哎呀，踢唔踢到啊？呢個波可能掃到喎，睇到啊，掃到啊，哥連斯係掃到呢個。范俊業嘅呢個波，咁啊旁證咧，你有得都舉咗旗示㗎啦，行開啦，哥連斯呢啲波你唔使咁樣阻佢㗎，係咪先？呢啲波你俾佢踢啊嘛，你阻佢球證補翻時咯，傻仔。好啦，而家睇呢個波先。好啦，馬斯奧翻轉頭又要扭㗎啦，嗱呢啲時候咧馬斯奧係要你扭啊，人係要你扭啊，靠個人突破啦，而家一掘埋，哇幾個人跌喺度啊，龍門樓陳達生出嚟擒到空門啊，但係一射唔入，你嚟個倒掛，唉呢個真係超級大傻仔啊！
呢啲波你都唔係向住龍門，你點倒掛老友？你真係你識自動導航咩？真係咁啊！結果咧，球證喺嗰邊就吹咗。嗱呢球波咧係愉園咧，呢場賽事咧好關鍵嘅一球啊，因為好有機會入波㗎。陳達新咧瓦解咗第一個攻勢，第二個攻勢個羅倫斯咧就扮演咗神呢嘅後衞，竟然間咧都係盲無目的咁樣掛埋去。唉，羅倫斯真係神希，真係多謝你。嗱，你呢個波同大家睇睇嗱，一掛埋咧，中間有人跌晒喺度嘅喎，咁啊益晒呢個卓卓啦，咁啊拍翻落嚟咧，一射嘅時候咧，個波嗱留意啊，唉呢個波你點諗到羅倫斯會咁樣倒掛咧？佢根本完全都唔係向住呢個龍門，就算向住龍門，你掛得咁高啊，點會入啊？打欖球你有機會入，踢足球啊而家。不過都好難講㗎啦，嚟到啊將近完場㗎啦，89分幾啦，已經90分鐘咁滯啦，嗰個時候佢都黐唔到個波落嚟啊，搏一搏咁解啦，掛中咪有咯。不過呢個波真係好關鍵，好關鍵啊！哇，你話呢個時候俾愉園追翻一粒啊，真係有股講啦。3-3就球迷奇遇記咯。咁現場咧就係第四裁判啊舉起啊，補時5分鐘，仲有機會㗎，5分鐘，唔好話之前嗰5分鐘啊，真係愉園啊係咁撳到神啲氣都咳。而家再補5分鐘，睇下有冇辦法整多粒啦，整多粒啊有加時睇㗎啦。哦，呢個波仲搏到個角球添。啊，大家之前都三位都異口同聲啊！我阿鐘仔同阿叔都話，唉，3球冇啦，都跌埋心水啊，諗住係輸得㗎呢隻杯啊！但係點不知咁樣又俾阿卓作一球之後，馬斯奧又射個靚罰球啊，2-3，而家仲要補時5分鐘，角球斬到出嚟，哎呀，緊抹到啊陳達新，跟住後邊補得佢得唔得啊？亂一輪又起倒掛，唔好啦啩！哇，連個打波自己啊，睇下邊個揾波揾得快啦！最終心口落定之後就抽埋去，唉，高出。呢啲啊真係估唔到呢個角球斬到嚟，好睇過戲啊！成扎黃衫同埋綠衫加埋咧，係除咗范俊業冇喺禁區裏邊之外咧，已經喺晒裏邊啊！再睇啦，陳達新一抹走，跟住雞仔撳一腳入嚟，啊又嚟一個倒掛喎，跟住大家喺度鬥揾波，哇成份鏟落去㗎啦！史蒂夫，大家練咗一輪之後出到過嚟，發俾我唔好嘥，左腳抽埋，但係好可惜就係撳唔低嘅啫。哇！細估唔到啊，臨尾15分鐘先至係呢場波嘅高潮啊嚇！睇下晨曦點樣啦，鐘仔講得啱啊，完全就係考驗心理㗎啦，唔需要做啲咩組織，最緊要係做破壞，有波咪殘咯，唔使話打啲好靚啊！呢個波冇越位㗎，冇越位㗎，咁但係咧大力咗少少，范俊業好淡定一猜翻出嚟，哦！但係咁樣俾人立到啊，射空門，唉！4-2，冇啦，補幾多時都冇用啦。臨尾咁樣都俾阿古沙數翻粒喎，淨係諗住話范俊業咁冇乜壓力嘅情況之下清翻出嚟啦，咁樣俾阿古沙拍甩，完全失晒位，亦都好淡定啊！右腳趾尾西咁樣一彈到貼柱入，有啲希冀啦，諗住愉園啊，點不知唔係嗱呢一個波。即係豬仔大腳清啊！佢係諗住掃把腳一側翻俾隊友，點不知係黃雀在後，俾亞古沙立甩咗。哦，好淡定咯，右腳趾尾咁樣一彈，貼住嚟近住入啊！再睇多次，大腳清啊，一定冇問題啊！呢一個波點不知係俾亞古沙逼甩咗，嗰度失晒位，彈過范俊業就冇噶啦，一彈過范俊業中籠就冇噶啦。再睇多次啦，從後殺上嚟，快一步踩低咗，跟住一彈。4-2啊！大家就諗住睇下遠可唔可以追成3-3啊？睇下加時啦！但係晨曦話唔好啦，唔好加時啦，俾我早啲捧杯啦。由亞古沙整翻一粒啊，已經係射到4-2啦，補時啊已經進入完噶啦噃。咁啊，補時5分鐘啊，補時5分鐘。咁啊，而家問題咧就係愉園咧又再次咧被對手超前2球啦。我諗平哥呢場波真係估唔到啊！第一，佢估唔到落後3球可以喺短嘅3-2分鐘咧追翻2球，成為3-2。但係佢更加估唔到咧喺完場前呢，喺完場前補時階段咁樣咧，係自己嘅龍門咧范俊業咧做一個咁嘅決定咧，而導致自己球隊輸到4-2啊！真係始料不及啦！好啦，阿古沙又嚟啊！入多球啊！俾落嚟有冇越位？冇越位啊！呢個波咧唔怕啦，哥連斯冇越位都唔好啊，都唔怕啦，因為嗰邊咧碌咗過嚟咧，范俊業攞住。好啦，馬斯奧。又嚟啦！呢個波但係咧係失啦。你睇下馬斯奧嗱，頭先呢喺追上嚟嗰個氣勢咧，馬斯奧扭親都有。而家咧佢咧頭耷耷啦，又試球頭耷耷啦，真係呢場賽事咧真係個起伏相當大。有越位，1比6越位，阿古沙咧係越位啊！
4比2。咁阿古沙咧頭先入嗰個波入到好乖巧嘅，佢唔使扭啊嗱，踢波就咁簡單㗎啦。你出嚟我踢埋中龍門就得㗎啦。哇！古廉權真係一額汗，我諗咧頭先啊俾人由3比0追到3比2嗰個心理狀態咧，真係好難去形容啊！愉園啲失誤咧就係話3比2之後咧，羅倫士個龍門口個波你應該黐翻落嚟咧，因為你一黐落嚟你採取主動權啊嘛，你轉定身先再搞，你個波立亂咁樣倒掛，你真係盲無目的咁樣掛上去冇用嘅。好啦，呢個波咧係哥連斯咧就係俾對方挨自己腳刮佢又跌喺度，咁啊球證唔吹，咁啊唔吹唔緊要啦，比賽啊繼續。咁啊愉園其實咧真係絕對有權咧由3比2追成3比3㗎，咁但係可惜啊，真係相當可惜。好啦，斯尼夫引到2個埋嚟啦，咁啊越推越邊，咁啊最叻都係不過角球嘅啫喎，呢個位置真係冇錯。羅志軍翻嚟咧係逼到個角球啊！咁啊法定時間嘅就夠晒之餘，補時5分鐘亦都夠啦。咁而家咧喺時間嘅啫。咁啊神呢幾有機會咧奪得今屆11人賽事嘅第2個錦標啦。角球開出嚟，高尼路頂唔到啦。今次一批咧就係俾佢卓頂先，但係唔緊要啦。呢個波頂失之後咧，球證鳴笛，咁啊神呢結果咧喺4比2嘅情況之下咧係擊敗愉園。咁啊奪得咗銀牌，亦都係喺佢哋甲組嘅歷史上面咧第一次得到呢個銀牌㗎，第一次得到銀牌㗎。咁啊范俊業咧就最尾個決定咧就係最曳。其實當時咧陳浩文追佢咧，佢唔需第一係就大腳清，一係咧就縮多2步咧個波咧，一係走緊咪縮多2步入禁區咧，自己接得住。哥連斯加埋呢個阿古沙今日咧就係一頭一尾嘅入球啊！哥連斯入第1球啦，阿古沙入第4球。咁入第4球咧，我讚佢咧就係佢抽搶個波好之餘咧，佢亦都好聰明嘅決定，我唔使扭你啊，快步一篤就入啦，啱啱向正龍門啊！咁啊呢個時候咧就準備緊頒獎啦。咁啊我哋咧亦都係同大家睇完個法定賽事咧，將會睇埋呢個頒獎㗎。咁啊不過呢個時候咧，我哋先同大家咧係睇睇廣告先，廣告翻嚟咧再睇睇頒獎同埋睇邊個球員獲得最佳球員啊！好啦，咁啊翻嚟大球場咧，現場咧進行緊頒獎典禮啦。咁啊而家咧就係頒緊呢個賽事嘅亞軍啊。咁啊得獎嘅隊伍咧就係愉園。咁較早前呢就頒咗咧最佳防守球員同埋最佳射手。最佳防守球員咧結果咧就係由呢個范俊業啦，豬仔啊，而家睇到啊范俊業咧係獲得㗎。咁啊較早前佢攞咗佢嘅獎㗎啦。咁啊最佳射手咧就係傑志嘅基夫同埋賓曹咧係瓜分嘅。哇！咁啊見到咧係晨曦嘅高層曾生咧，曾偉信先生咧就係俾呢個球員咧就係拋起。咁啊其實咧佢哋啲高層咧逐個咧就被拋起㗎啦。嗱呢個咧就係銀牌啊，以前咧就叫特別銀牌㗎。咁啊呢個晨曦咧而家咧就係開始啲球員咧喺呢個領隊周文信先生嘅帶領之下咧，就係陸陸續續咧係開始集隊就上呢個頒獎台啦。咁啊銀牌賽咧就係香港咧歷史最悠久嘅淘汰賽嚟㗎。咁啊而家咧今屆第60屆，咁啊晨曦咧就係第一次係獲得呢樣賽事嘅冠軍。好啦，咁啊見到咧係晨曦嘅球員啦，喺領隊周文信嘅帶領之下咧，就係步上頒獎台，個個都連枝容咁滿面口，梗係啦。聽講話淨係獎金咧都幾廿萬啊嚇，咁啊確實數字咧就話暫時咧就未公佈，咁但係咧肯定有6位數字㗎啦。好啦，咁啊陸陸續續咧上去。好啦，咁啊周文信咧行先啦，咁啊阿古沙咧係跟住，咁而家咧就係一路逐個同頒獎嘅嘉賓握手，咁啊阿古沙行得快得滯啊，因為咧仲未攞獎啊嘛，嗱呢個牌呢個先係牌啊嘛，好啦，咁啊由呢個會長咧係霍振廷太平紳士係頒過，就頒咗俾呢個阿周文信就代表啦，咁啊球員就聚集埋晒。阿叔呢個銀牌你都捧過㗎喎？捧過，好難得㗎呢啲銀牌賽，因為淘汰賽嘅賽事啊。一場過㗎，經常都係爆大冷㗎，經常爆大冷㗎。有一年我記得好耐啦，海軍啊，嗰隊有隊海軍㗎，海陸空三軍啊。海陸空三軍。海軍好渣㗎當年。當年啊冇升班降班嘅，海陸空三軍咧有權參賽嘅。係。海軍咧年年都包尾嘅，爆大冷贏南華啊有一年。哇咁犀利啊！淘汰南華。咁啊有時淘汰賽咧真係難講啦，咁啊但係咧今屆呢幾屆咧都係比較正路啊，咁啊今屆咧係晨曦係結果4比2係擊敗呢個愉園。如果你淨睇呢個戰果咧，就似乎好似平平無奇，但係睇埋個賽事，頭先睇完個直播咧，哇真係你嘅心跳啊，真係一時係加速，一時係減慢啊！突然間3比0領先住咧就可以輸到追翻3比2，咁啊最尾咧呢個入球咧乜都篤爆晒啦。
嗱，如果晨曦攞唔到呢一屆嘅嗰個中銀牌錦標咧，就可以講咧話咎由自取嘅。3球波，你啲守衞點會一下子鬆懈咗咧，俾人追翻2球波嘅？阿叔啊，自己攞嚟驚。你講緊嘢成日睇見到係胡國雄啊。阿 Cap 啊，胡國雄都喺度咧。嗱，見到啦，胡國，佢喺精工年代咧都攞過唔少呢個銀牌㗎嚇。咁啊，而家咧就今日特登出嚟咧係捧場啊。好啦，咁啊，因為頭場咧就精工只有踢啊嘛，同呢個余星元老踢啊。好啦，唔止胡國雄嚟睇喎，頭先我上嚟嘅時候，我師兄有嚟喎。你師兄陳輝雄，前精工教練，都有嚟睇。哇！你睇下周文信笑得幾開心。李健和亦都係啦，喺佢咧係今日咧以隊長嘅身份帶領球隊攞冠軍。高尼佬咧帶埋佢個女嚟啊！知道我哋嘅 camera 喺呢邊，咁啊識得嚟打下招呼。哎呀，周文亮咧原來咧就壓你，拎埋支大香檳。咁啊，安德烈又帶埋個女女出嚟，咁啊相當高興啦。咁啊，哥連斯咧今日咧就入第一球相當關鍵啊，因為替晨曦咧先開紀錄啊，咁啊球隊呢個信心咧強好多啊。因為以往咧晨曦對住呢個院其實大家咧差唔多㗎咋，咁啊今日嘅關鍵咧就係晨曦咧早入波兼且係裂開咗，但係咧晨曦咧有缺點啊！你睇個球員個心理質素咧唔夠啊！如果唔係你話唔會咧輸1球之後咁短時間俾人追翻咧係2球啊！咁啊，所以話一時大意一時鬆懈，俾人追翻2球，自己攞嚟驚咯。咁啊好彩啦！呢個阿古沙咧，最後咧篤翻一球入去，咁先至係啦，大局已定。冇錯，好咁啊，結果咧晨曦攞冠軍啦。咁亦都提大家喎，4月29號晚深夜1點50分，翡翠台會現場直播荷蘭大賽，川迪對燕豪芬啊，分分鐘燕豪芬係嗰場確認咧係攞到今屆荷甲冠軍嘅荷超冠軍㗎。好啦，今日節目告一段落，拜拜。拜拜。